月薪大概5萬蚊到，當年係多嘅。做咗14年，總共應該人哋計佢咧，就算你唔食唔喝啦，唔咩成咧，都係儲到400幾萬嘅啫。即係結果俾你揾到佢嘅財產係1600幾萬啊嘛。咁頭先你所講嗰個消失咗嘅案件咧，入邊仲牽涉咗咧鄧蓮宇啊。當年咧律政處最大嗰個叫唐明治 Michael Thomas， 咁啊。唐明治咪就係鄧蓮宇個老公咯。哦，就係佢啊，係。就係佢啦嘛。唔怪之係咁解。去到呢個位咧，胡禮達梗係知道佢督出嚟嗰啲人咧都好仇恨佢啦。頭先歐律師就好仇恨佢搞咁多嘢出嚟啦。咁佢喺度諗嗱，其實楊鐵良法官咧嗰時判佢嘅時候咧就話咧，你咧又可以攞到3年嘅減刑，如果你係坦白從寬，咩都講晒出嚟啦。咁咧佢就諗下咧，我有啲乜嘢係可以坦白從寬咧？於是佢坐喺度諗下咧，就嗌勤言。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今日咧就都係一個好複雜嘅案件啊！咁啊，即係啱啱攞開咗呢個 file 啦，都成上面影人都好多，咁都係整親呢啲嘅複雜案件要講俾大家聽咧，都係因為阿楊律師嘅好提議啊咁啊，點樣講起嘅咧？就講起咧，我哋有啲法律界嘅猛人啊、前輩啊，咁原來都牽涉過喺啲大案入邊嘅。咁啊，中間咧有一個比較知名嘅人物咧，就叫艾勤賢啦 ，Kevin Egan 啦。咁佢咧就好出名㗎啦。咁以前咧就係喺律政處嗰度做檢控官嘅。咁後來就私人執業。咁佢中間點解變成私人執業咧？都有啲古仔聽下嘅。咁啊就跟住我哋亦都之前就講過一啲關於法官有啲怪事啦嚇，即係羅拔士爵士啦，即係我哋以前終審即係嘅大法官啦。咁又有啲傳聞啦，就我哋喺嗰個另外一集嗰度講過啦，就係佢咧就有一啲戀童嘅指控啦。咁亦都因為咁樣咧，可能係受到一啲威脅，咁而咧喺個判案就不公平啦咁樣。咁啊呢個節目出咗街之後咧，個作者啦 Nigel Collett 啦上教咧就俾咗個電郵我，佢就話咧要造成一個冤獄或者一個極大嘅法律上嘅不公咧，咁必須咧就係有執法人員啦，即係譬如警察啦嘅參與啦，咁然後跟住有唔公道嘅檢控啦，第三就係一個壞嘅法官啦，咁你就會造成呢樣嘢啦。咁但係往往咧法官嘅問題同埋檢控嘅問題，你好難證明嘅。咁胡禮達案咧就可以講係香港史上，即係最大嘅一宗，亦都係最高官嘅呢個檢控專員被裁定有罪嘅案件。咁究竟呢個咁啊胡禮達同呢個艾勤賢有好多嘅千絲萬縷嘅嘢，複雜嘅地方就係咁啦。咁啊 Martin，不如你講下胡禮達到底係邊個咯？胡禮達咧，佢個背景就係其實佢一個紐西蘭出生嘅人嚟嘅。咁嗰期70幾年嗰期咧，有好多澳洲啊、紐西蘭嘅外籍嘅律師咧嚟到香港執業噶嘛。其實嗰陣時咧，因為我聽翻佢哋講嘅啫，佢話咧係特登登廣告咧喺澳洲、紐西蘭咧邀請佢哋過嚟叫做 practice 嘅。咁好多響應咗啲呼召咧過嚟嘅，所以一大堆呢啲人嘅嗰陣時。1975年我知道胡禮達1975年嚟嘅，但係我哋嗰個鐘坎角女傭被殺案咧，咪冤枉咗陳漢堂嗰單咧，成單嘢就係圍繞嗰個麥理安咧，都係紐西蘭，都係嗰段時間嚟嘅。咁就係啦，咁啊全部揈期邀請晒佢哋嚟啦。咁咧佢亦都係啦，嗱呢個胡禮達佢75年，佢其實喺71年喺紐西蘭咧就攞咗大律師資格，跟住75年咧就響應呼召咧就嚟咗香港嘅律政司啊做咗呢個律師啦嚇。跟住咧，佢就升得好快喎，去到83年咧已經升到副刑事檢控專員嘞喎，負責咧商業罪案組嘅喎。係啊，佢嚟嗰陣時28歲咋嚇，咁啊做咗都唔係幾多年咧，就已經係哇咁樣升上去啦。係啊，咁啊跟下點啊？佢做咗好多勁嘢㗎都。係咩？講下。佢做咗單嗱，我哋都講過㗎，就係重大嘅商業罪案，就係包括佳寧案嘅。咁唔怪得知放晒啲人咯。係嗰陣你就知啦，原來佢最大嘅成功同埋事業咧，並唔係話佢做到呢個叫律政處嘅第3把交椅嗰陣時，最高位第3個就係佢噶啦。而係咧佢成功地咧就斂咗好多錢。原來咧你去揾，即係你如果揾間律師樓嚇，基本上咧同佢熟嘅咧，你嗰單案件就會消失㗎啦。或者咧你一定告贏嘅咁樣。咁仲有啲咩案件做過啊？佢又有另一單案佢處理過都好出名嘅，就係叫莊氏嘅一單案件，姓莊嘅一家人。咁
當時咧就社會有好大輿論，因為咧莊士都好出名嘅一個好大嘅商業機構，裏邊有好多負責人都俾人拉咗啊，咁咧然之後咧就後尾咧佢又參與咗之後咧無端即係唔係無端端嘅一段時間之後咧就冇告到佢哋啦啊！呢單嘢就犀利啦，呢單嘢嗱咁樣講咧。最簡單講俾你聽單案咧，就係胡禮達因為收咗人錢，咁於是咧就令到咧本來應該告嘅人咧就冇俾人告，或者啲案件係特登輸俾你嘅。咁好啦，咁但係咧喺整個遲啲你聽下審訊過程入邊咧，你會聽唔到咧佢究竟幫咗邊啲人甩身嘅，即係你唔會知道嘅嚇。咁咧你要點樣先可以知道個內情咧？咁咧嗱呢一度咧你又可以即係睇睇啦。嗱呢一個咧其實就比較詳細啲。咁當然你上去我哋呢個法庭嘅網咧，你會見到律師會咧入邊有一啲。究竟係咪應該俾佢哋去揭露呢個保密嘅資料啊？嗰啲咧都會有透露嗰啲人名。咁但係你想知道晒真係真真正正嘅人名咧，你可以上去呢個香港大學。咁佢呢一個咧就應該係社會科學系呢個叫罪案科。咁就有一個人咧，佢就寫咗個論文嘅，佢就叫做 Dr. B.C. Connell， 佢寫咗呢一個論文。佢呢個論文入邊咧，基本上咧佢點做嘅咧？佢就係咧將艾勤賢嘅口供。廉政專員嘅口供，即係拉佢嗰啲人，所有人嘅口供，佢全部做晒分析之後，佢就將件事寫翻晒出嚟嘅。咁所以入邊咧就有好多爆料嘅。咁頭先你所講嗰個消失咗嘅案件咧，入邊仲牽涉咗咧鄧蓮如啊。係啊。即係牽涉咗鄧蓮如，就講咧就原來呢個鄧蓮如嘅家族咧，就同嗰個本來要被告嘅人嘅家族就好熟嘅。係。咁鄧蓮如咧，佢有個丈夫嘅，咁嗰陣時都係做咩㗎？都係檢控㗎嘛。即係同檢控嗰邊好有關係嘅，咁佢呢個嘅論文入邊咧就有講咧嗰個情況啊嚇咁。咁呢個論文你要點樣攞咧？你就一陣我哋嗱你睇到我哋影咗出嚟俾你呢個名啦。咁你打呢個名啦，或者你打艾勤賢啦、Kevin Egan 啦，咁你就喺香港大學嗰度咧，你就問佢要求攞，咁佢就會要你攞翻一個電郵嘅地址同埋你個名啦。咁佢會寄呢一份嘅論文俾你嘅。哦，咁好㗎，係會寄俾你㗎 ，physical 咁寄俾你啊？係佢係即係叫做用電郵俾你咯，佢用電郵俾你嘅。咁你就可以睇。咁但係今日咧咁出完之後呢個節目咧就可能分分鐘404㗎啦。咁你就即係自己電郵都爆埋喎。即係你睇會唔會有機會即係有陣時有啲嘢或者會落架咧係嘛咁？咁你就即係要快啲去攞嚟睇下啦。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咁。如果你話要我幫你攞我就唔得㗎啦，即係老實講，如果你連去問佢攞你都唔識嘅咧，咁你都唔會識得睇呢份嘢，因為都幾複雜咁樣。但係好呢份好睇呢份。好詳盡嘅，佢又寫得逐份口供，佢即係都提到嘅。控方有啲咩講法，辯方咩講法，然之後仲有一個 interview with 阿伊緊添啊嘛，訪問佢啊嘛，訪問阿艾勤賢，艾勤賢有講佢同 ICAC 啲感覺啊嗰啲咯。因為其實佢點解會有咁多資料咧？就因為呢啲嘅資料艾勤賢一定有噶嘛，即係人哋告佢梗係攞晒所有啲資料啊、啲口供啊，全部都有得睇噶嘛。咁佢同呢一個做論文做學問嘅人咧就有聯繫啦。咁佢就將所有嘅文件俾晒呢個 doctor 睇啦。咁所以咧呢份係最詳盡嘅一份嘅報告嚟嘅咁樣。咁入邊咧就究竟有咩人賄賂咗律政司，最後係可以唔使告嘅咧？啲人名都出埋嚟嘅，即係我喺第一次睇到咁詳細嘅人名。所以如果你八卦你就睇啦咁樣。我哋單都會講。即係嗱，佢頭先你講一個姓莊㗎啦，仲有個李生添嘅，即係個李生嘅。咁我有兩個李生嚟，跟住一個李，大家講啦。即係你諗住開埋佢啲名啊？咁佢哋都開咗咯喎，論文嚟嘅喎。即係我諗咁啦，即係嗱。呢單嘢咧就你睇到係一個好刻意嘅保密嚟嘅，因為你睇到上訴庭所有嗰啲判詞都講咧，我哋唔需要講嗰啲嘢啦，同單案都冇關啦，我哋判刑就判刑啦，即係唔使講咁多嘢啦，呢啲係 irrelevant， 即係無關痛癢嘅。你見到佢全部都咁講嘅，係啊，即係唯一一份你可以睇到嘅判詞咧，就係喺律師會嗰度要裁定究竟可唔可以搜查律師樓，佢要去裁定呢個可唔可以搜查，喺呢一度咧係提過阿李生少少嘅啫，咁所以咧。有理由相信係唔想你講嘅 ，OK？咁我諗我哋就唔好開全名啦，係嘛？即係你阿 Martin 我就已經退休啦，你跟住佢咋？我驚人哋會唔知邊個李生咁多李生。咁你想知邊個李生啊？你咪自己上去睇呢份嘢咯，係嘛？即係咁即係費事一陣間，我驚你有問題咯，會唔會啊？都聽你嘅意見啦。即係咁樣啦，因為你見到係好刻意咁樣，唔想去提邊一啲人嘅，即係有一個喺法庭嘅判詞上面睇到嘅，就係 Ronald Lee。就有一個名嘅啫，其他咧全部呢啲都喺個論文度出現嘅。咁亦都當然有啲輿論會講啦嚇。咁但係除此之外咧，仲有啲其他牽涉嘅人嘅真實姓名咧，
咁我諗你哋有想 research 嘅就去自己睇咯，即係好似法庭咁講，呢啲名其實都冇乜關係嘅，係即係我哋講單案比較有關係啲，即係為咗你嘅前途着想啊。係咁，我哋講單案啦。係講單案啊，係佢1975年嚟香港嘅，係83已經升到副刑事檢控專員啦。哦，月薪就大概5萬蚊到，當年係多嘅。做咗14年，總共係應該人哋計佢咧，就算你唔食唔喝啦，唔咩成咧，都係儲到400幾萬嘅啫。咁啊，但係你個人即係結果俾你揾到佢嘅財產係1600幾萬啊嘛。好啦，佢真正咧俾人拉咧就係1989年㗎嘛。咁就有人咧去叫做舉報佢嘅。咁呢個舉報人又好得意嘅喎，佢有個代號叫做蘋果喎。係咯。叫蘋果 Apple。係咪專篤爆嘢嘅咧？呢個舉報人。咁而呢一個真正係邊個去做舉報人咧，就將會係香港呢個歷史上面咧就一個好大嘅秘密，係永遠你都唔會知嘅，佢唔會俾你知嘅。咁但係咧就有好多猜測係邊個。咁啊胡禮達本人咧就話係佢阿哥搞出嚟嘅，即係叫 Michael，佢話佢阿哥督佢嘅咁樣。咁但係究竟係唔係咧咁樣？咁就由呢個1989年咧就有人去廉署舉報，就話咧哇呢個胡禮達啊好多錢㗎，哇又有果園啊，有1000幾萬現金啊，周圍啲錢好多銀行戶口啊，就去舉報，係咪咁樣開始㗎？係啊，咁開始就展開一個代號又好有型嘅一個行動代號啊，叫耶路撒冷行動啊。又蘋果又耶路撒冷啊咁樣，好似電影嘅，所以呢個故仔係好似電影咁好啦。咁啊跟住其實咧佢就呢個舉報人咧就話咧呢個胡禮達咧就並唔係咧由始到終都貪污嘅。嗱，佢係由1986年咧就開始接受賄賂，跟住咧就去到89年俾人即係起咗底咧，佢就已經發現咗佢有16萬財富啦。但係佢做14年都係得400幾萬嘅啫，咁即係可以咁講啦，已經被發現嘅咧就有16萬啦。咁啊，佢其實都好精嘅。咁好啦，咁後來就即係認罪啊、合作啊，咁就冇再繼續抄佢啲嘢啦。可以咁樣講啦。咁好啦，咁跟住1989年，咁就連住呢個咁嘅消息之後咧，佢哋就開始查啦。咁佢點樣查咧？就開始跟蹤佢。咁咧就跟到咧，原來咧佢定期咧都會同一個大律師同一個律師咧就去見面嘅。咁而咧佢哋即係定期嘅。咁而咧呢班人咧亦都可以睇到咧。譬如呢個係一個叫蘇律師係咪一個？呢個蘇律師，一個叫黎律師。全名係咩？呢啲可以講啦。可以講啊，呢個。蘇志光係咪？一個叫做蘇志光，大律師嚟嘅。一個咧叫黎家圖，佢就係一個事務律師，係的近啦，可以講啦，寫到明 judgment 的近律師行嘅一個股份律師嚟嘅。的近律師行都好熟喎，係咪就係佳寧案入邊阿溫寶樹就係佢哋嗰個的近嘅大 partner 啦嘛 partner 嚟嗰個，跟住又喺個泳池度被自殺定自殺啦嚇，就攬住一個50磅嘅水喉蓋嗰個又係的近啦咁樣。咁好啦，咁佢哋咧就定時定候咧都會咧每個星期就喺同一個地方咧就見胡禮達嘅。咁而咧佢哋都查到咧，佢哋有啲 case 係做緊嘅，都係咧就要準備告啊，或者係俾廉政公署查緊啊，或者俾其他嗰啲商業罪案調查科查緊嘅。咁胡禮達咧，佢最厲害嘅地方咧就佢專門就係做呢啲商業罪案犯罪嘅。佢係商業罪案組嘅大佬嚟嘅。係啊，即係佢唔係做嗰啲咧小販啊，唔係做嗰啲謀殺啊，唔係做嗰啲咁樣嘅叫做冇錢嘅案件嘅，即係唔牽涉大錢嘅。佢做親咧就係啲佳寧啊，同埋啲聯交所嗰啲咧證券訛騙啊嗰啲咁樣嘅。咁即係如果即係而呢兩個大律師咧，又係即係一個大律師一個律師啦，又係做嗰啲咁嘅客嘅。咁總之嚟講，簡單嚟講就係話，如果你揾到呢個大律師或者呢間律師樓，由呢單案件咧，就你唔想佢告你嘅話，你就可以通過佢哋去贏啦咁樣。哇，3年喎！喺1986年開始喎。係啊。消失咗幾多案件啊？咁就呢度就冇講啦。咁啊。咁好啦，咁跟住就跟蹤佢哋啦，就跟到咧，因為佢哋已經係將啲案件邊啲案件串連啦。咁嗰陣時廉署就話唔得啦，我哋唔可以再繼續唔去行動啦。因為如果我哋再唔做嘅話咧，佢而家跟住又搞嗰啲咩聯交所嗰啲又證券，你再俾佢繼續去搞。佢其實可以點樣整甩單案件嘅？你講下聽下先。嗱，有一單咧就咁樣嘅係論文有講嘅提到嘅，就係頭先阿莊士嗰單啊嘛。咁當年咧律政處最大嗰個叫唐明治 Michael Thomas。咁啊，唐明治咪就係鄧玲如個老公咯。哦，就係佢啊，係。就係佢啦嘛。唔怪之係咁解啊。就咁解咯，就係。哦，咁我明晒啦，呢個又係嚇。咁咧就。佢就知道就準備咧有人查緊一個莊士啦，叫佢做嘅案件嘅。咁佢又知道咧 Michael Thomas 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就話其實鄧元如有同佢傾過，咁啊話咧就唔想搞到莊士啲人嘅，就表示關心嘅呢件事關心啫。
咁 Michael Thomas 咧就同阿胡禮達講過咧，就話佢都冇乜興趣去告呢單嘢。哦，就咁嘅。即係咁樣講啦，即係嗱，究竟告唔告咧？即係日日就有人問何生何太點解告唔告，或者有陣時好多 case 上到去律政司嗰度咧，佢哋會睇過雞毛蒜皮嗰啲就唔告嘅，冇乜勝訴嗰啲我哋輸梗又唔告嘅，咁證據不足又唔告嘅，公眾利益又唔告嘅，佢哋可以有權去唔告嘅。咁通常咧就係會由佢哋即係好似胡禮達呢啲階層咧嘅大律師啦，就會整個報告啦，跟住交俾老細。咁如果老細都同意唔告就唔告咯。係咪就咁啊？頭先就講唐明智係老細啦。係啦，唐明智老細咁啊，然之後胡禮達梗係寫報告啦。咁寫報告又有啲咁嘅律師嗰兩個咧，又揾咗佢嘅喎，真係。哦。去傾嘅喎，咁樣，然之後咧，佢就寫咗個報告係唔告嘅。哦，咁跟住唐明智見到個報告唔告，咁咪唔告咯。就唔告咯，咁樣好啦。咁嗱，呢啲咧就係呢個論文上面講啊，你哋要睇你啊，趁佢404之前嚟睇啦。咁我就係咁樣啦。咁就會總之嗱。律政司唔告你就完㗎啦，就算你警察啊、商業罪案調查科啊、廉政公署做得幾多詳細咧，佢總之上到話證據不足唔告你，冇咩好講嘅嚇。咁我哋都見到好多案件都會即係因為各種理由唔告啦嚇，即係各種嘅原因啦咁樣。咁另外一啲嘅消失嘅咧就係話佢廉署跟呢班人嘅時候咧，亦都跟到咧，佢會俾啲文件啊，俾嗰兩個律師睇嘅，即係攞啲文件俾佢。咁譬如喂呢啲證據啊，嗱你咬呢點兩點啊，上到真係打真係告咧。呢兩點你就贏㗎啦，咁樣。即係通水咯。係通晒水啦。咁其實如果打龍通嘅話咧，你夾埋對家啲律師啊，或者係檢控嗰邊咧，你贏面好大咯。就係咁樣。咁於是咧，呢啲就係嗰個嘅手法啦。咁後來到卒之嘅時候，廉署就覺得唔掂啦。咁樣嘅話，佢繼續咁樣做，咪有好多唔公平嘅案件會發生咯。咁樣。咁就即刻咧就行動啦。喺1989年10月27日咧 ，ICAC 就拘捕咗胡禮達，仲有黎家圖律師同埋蘇志光大律師嘅。咁咧亦都根據防止賄賂條例第10條咧，就俾一個通知佢，要求佢喺28日內解釋咗佢去解釋呢一個唔對稱嘅收入來源啊。有個叫做財富與官職收入不相稱啊嘛，係嘛？即係話你明明係譬如當你100萬年薪嘅，你有10億銀嘅，咁你點會咁大嘅差距咧？咁就要佢解釋，咁啊俾幾多日佢解釋啊？俾咗28日。咁呢一個咧，其實呢個胡禮達案咧，都令到咧廉政公署嗰個執行嘅手法，同埋我哋啲法例咧，都有好多嘅改動嘅，因為一路慢慢完善啦咁樣。咁我記得嗰陣時葛柏案咧，啱啱開始嘅時候咧，都係因為呢個叫解釋啊，即係嗰陣時係俾個機會你解釋，你解釋唔到先拉你嘅。哦。你解釋到就唔拉你嘅。咁呢個就拉咗先咯。係啊，咁而家就變咗係拉咗先。咁因為嗰陣時葛柏係解釋唔到先拉嘛，咁佢係冇罪之身噶嘛。咁老實講，佢走到去機場嘅話，佢就走㗎啦，係嘛？咁你哋捉唔到佢，結果就搞咗好多周章先拉到人。咁而家係拉咗先㗎啦，拉咗你先。咁就拉咗佢咧，就啱啦。所以咧，亦都俾佢保釋嘅。咁梗係有保釋條件啦，就要佢交出旅遊證件啦。可能就因為確拍嗰單案，防止呢個漏洞啦就。就係咁樣啦，係因為佢總之諗辦法，佢嗰陣時葛柏點樣走得甩咧？就因為佢又係警務人員啦，佢可以入去機場嘅禁區啊嘛。咁佢冇收到佢啲證件啊嘛，佢總之有辦法攞住個 pass 入咗去機場禁區，咪上機走咯。咁所以而家呢啲咧就已經係全部改良咗啦。咁啊，第一可以拉咗你先拉咗你慢慢解釋。第二就攞埋即係唔俾你有旅行證件啦咁樣。咁啊好啦，咁跟住咧胡禮達咧，因為自己本身都係個律師啦，幾叻嘅律師啦。咁佢就話28日唔夠啊，因為我好多資產咧都喺海外嘅，咁所以咧我需要長啲嘅時間，咁就延長到56日嘅，俾佢56日嘅。而佢期間咧，佢就走去即係差唔多到聖誕節之前咧，佢走去同法庭申請，佢就話我啊想去紐西蘭過聖誕，咁你俾翻本護照我得唔得？先頭俾嘅喎，先頭俾㗎，喺中央裁判處啊俾咗佢㗎，但係後尾咧律政處咧就反對，咁啊去到呢個高等法院咧就真係唔俾啦，就。即係佢結果咧，就仍然咧係將旅遊證件交俾法庭嘅要。係啦，即係先頭你諗下，其實都有即係好呢啲叫高官啊。嗰陣時佢拉佢嘅時候咧，廉署拉佢嘅時候咧，所有律政司入邊嗰啲人啊，低層嗰啲員工，或者係其他認識佢嘅人，甚至法律界都話拉錯人。絕對冇可能胡禮達一個咁德高望重、咁醒目、咁叻嘅人，將來第一把交椅，唐明智個位佢都坐埋㗎啦。點可能佢會？即係犯呢啲咁嘅貪污咧，唔信嘅，個個都話廉署拉錯人嘅。咁所以當時佢去到裁判司嘅時候，裁判處嘅時候咧，俾翻本護照佢，俾佢去旅行嘅。結果就律政司就話唔得啦。咁嗰陣時咧，英國國會咧就呢單嘢咧都係國會嗰度講過嘅喎，
就話嚴重喎呢單案，一定要香港要嚴格檢查嚇，唔好亂嚟，唔好查錯嚇。係啊，因為分分鐘佢無辜嘅，可能咁啦，係咪啊？咁樣啊？即係好似我知道咧，就應該就唔高興嘅，唔高興應該係唔高興嘅。咁呢個紐西蘭人走嚟我哋英國殖民地嗰度搞啲咁嘅嘢，收咁多賄款咁佢哋就話要嚴辦啦，即係無論係查，總之係查清楚，如果有罪就嚴辦。咁所以嗰陣時咧，律政司應該都係會遵守呢個做法咧，就走去上訴啦，就攞走佢本護照。嗱，呢個好緊要啊！咁咧佢跟住大家都冇忘記，佢仍然有一個時限咧，要去交代個財富解釋㗎嘛。咁啊就嚟到啦個日子咧，佢就開始就請病假，亦都咧結果咧就開始準備個潛逃計劃咧，佢交代唔到其實係咁佢哋諗住走啦。咁同埋呢個時候咧，其實廉政公署咧上到庭嗰時，你聽到呢個胡禮達拗咧就話：我啲錢喺紐西蘭。我啲錢係正正當當嘅，點就講好多嘢。咁而咧，你都見到第一個法官都俾翻保護照佢，即係佢都拗得好叻嘅。咁所以咧，廉署亦都事不宜遲啊，佢哋就走去紐西蘭，就去揾線索啦。咁啊，結果咧，佢哋離遲一步，就去到呢個紐西蘭嗰個胡禮達住嘅地方，嗰個後院啊，爸爸媽媽住嘅地方咧，見到燒晒啊啲嘢，一片草地全部燒清光，全部都係啲紙碎。咁結果點咧？結果就燒晒咧，似乎係燒咗好多文件啊！其實佢阿爸阿媽一齊幫手燒文件喎，見到佢哋，一張不留喎，仲要咁咧。好彩ICAC 鍥而不捨啊，再揾嗰啲櫃桶啊各樣啦，就喺櫃桶嗰度揾一張支票嘅存根嘅一部分。個角落咁樣即係燒剩嗰嚿嘢嚇。咁嗰度咧，即係點解佢阿爸阿媽咁積極幫忙咧？因為其實所有啲賄款咧，都係通過佢屋企人，尤其是佢阿媽啲戶口咧，就通過台灣啊、新加坡啊、英國啊，先翻去紐西蘭，走過好多地方，有好多啲各種唔同嘅戶口。咁好啦，咁呢一個嘅支票存根上面咧，就寫住一間公司嘅名 Berry Export，即係叫做草莓出口咁樣。咁而呢一個Berry Export 呢間公司咧，就係咧佢全部嘅錢都係通過呢間空殼公司走去散錢俾佢啲屋企人嘅。即係呢間空殼公司會收嗰啲錢。然之後就打去唔同嘅人度，包括佢屋企人啦，有啲係。就最恐怖係咩地方咧？其實咧，佢中間仲有好多律師幫佢㗎。佢咧就譬如 Berry Export 咧，即係你俾賄款我擺落呢間空殼公司，然之後咧我就會去到台灣就係一間律師樓嗰度，由台灣律師樓、新加坡律師樓、英國律師樓，通過啲律師樓當係好似買賣貨啊或者點嘅方法咧，全部就再散翻去佢阿媽嗰度嘅。即係中間係有好多專業人士咧幫佢走呢啲數嘅。咁好啦，咁當佢攞到呢一個 Berry Export 嗰個支票存根咧，咁嗰個紐西蘭嘅父母就即刻就話俾胡禮達聽攞到啲乜嘢啦。咁呢個時候胡禮達就知道弊啦，嗰間空殼公司嘅名佢哋都有啦。咁呢個遲早嘅事一定拉啦。咁於是咧，咁咧就喺呢個第一個出現嘅人物咧，就開始到艾勤賢啦。呢個胡禮達咧，佢係1989年嘅12月30日走佬嘅。一陣會講下佢點樣走佬嘅。咁但係佢個部署咧就係12月17號咧就已經係開始咧就度緊橋走啦。咁而同佢一齊度橋嘅咧就有好多人嘅。咁入邊亦都最後你會發現咧有一個律師咧都係幫助佢逃跑嘅，結果都要坐監嘅嚇。咁咧就有好多人同佢傾過呢件事。咁當中咧就喺12月17號嘅時候咧，就艾勤賢咧就同佢傾啦。嗰陣時就喺佢哋最中意去嘅地方，就係呢個 FCC。FCC 係咩啊？FCC 即係外國記者協會。而家都係㗎，即係而家都好多啲外國嘅專業人士啊、律師啊、或者係啲以前英國退伍軍人啊，佢哋都好中意 FCC 嗰度見面嘅。好多外籍嘅大狀係好中意去嗰度飲酒嘅。基本上日日都喺嗰度咯。日日都喺嗰度打。日日都喺嗰度㗎啦嚇，咁樣。咁好啦，咁喺嗰度咧就胡禮達咧就見到艾勤賢啦，咁就同佢講起呢件事啦，就話喂，我唔掂喎，我要走咯喎咁樣。咁艾勤賢咧就話唔緊要，我幫你。嗱，艾勤賢咧係一個好講義氣嘅人嚟嘅。即係如果你喺呢個律師行頭、法律界識佢咧，你中唔中意佢都好咧，你唔可以否定咧佢係一個好講義氣嘅人。如果佢當你係朋友咧，佢真係會為你做一切嘅嘢嘅。佢後來咧，甚至乎咧就為咗胡禮達咧，佢嗰陣時佢都係喺律政處噶嘛，係嘛？嗰陣時係啊，律政處㗎。佢都係律政處嘅檢控人員嚟㗎嘛。佢好似佢係紐西蘭定澳洲人嚟㗎？艾勤賢就澳洲人嚟嘅，咁佢嗰陣時咧，其實都仲係幫緊律政處打工嘅，叫做做緊呢個檢控專員嘅。咁啊，但係佢又好有義氣喎，神經咧，因為呢單案咧，同阿胡禮達講啦，嗱得，咁我不如我直頭我代表你啦，即係連律政處都唔做喎，
因為其實艾勤賢打官司咧，好多人都講，即係我哋都曾經見過佢啊，佢真係有一手嘅係。係佢叻嘅，好叻嘅佢。佢亦都係有好有義氣、好為朋友嘅。咁見到呢件案，後來到後期咧拉咗啦，要告阿胡禮達咧，佢甚至乎咧就從呢個政府工，呢個政府嘅叫做檢控官，就唔做咧，都走去做私人執業去幫佢。但係估唔到咧，你所有幫呢個胡禮達嘅嘢咧，最後一鋪清袋俾佢出賣嘅。嗱，12月17號嗰日，佢哋喺呢個 FCC 度見面啦，食飯嘅，飲到好醉，好醉嘅。咁跟住咧就艾勤賢就話俾佢聽，不如咧你用我本護照，佢俾佢本護照俾佢，你用我本護照走啦。你搣咗張相嗰度嗰個，你擺張相落去，以前好容易嘅啫嘛。佢話佢張相甩到嘅，其實咁啊甩咗一筆。呢個不過完全係胡禮達講法嚟嘅喎。胡禮達嘅講法啦，佢就話艾勤賢咧就俾咗本護照俾佢，咁啊叫佢黐佢幅相落去，同埋咧仲有就話艾勤賢俾咗支槍佢，係嘛？係一支筆形嘅手槍，一支鋼筆形嘅。其實艾勤賢咧，佢即係對於槍械咧好熟悉嘅。佢曾經代表香港隊咧奧克蘭咧就比賽呢個射擊比賽，有槍牌噶嘛？你都有槍牌嘅係。後來廉署搜屋啊嘛，搜到屋嘅時候，艾勤賢屋企都有槍噶，但係佢有牌噶嘛嗰啲係咪？有牌嘅係啦。咁佢呢支鋼筆係咩事咧？就話咧係可以發一發子彈。佢仲教阿胡禮達咧，如果你要保護自己咧，最好對住隻眼咧就射。咁咧就最有效嘅。如果太遠唔得，你支筆嘅唔係好勁噶嘛支槍啊。咁同埋又俾啲子彈佢啦，唔知俾咗幾多 round 嘅子彈俾佢啦。即係總之就話呢個12月17號，十幾 round 我記得係。10幾 round，咁咧就打食飯之後講話俾佢，咁啊跟住付諸實行喎。食完飯喺 FCC 之後咧，佢哋就翻去艾勤賢屋企，艾勤賢真係俾咗本護照俾佢，又俾埋嗰支筆形嘅槍啊、啲子彈啊俾佢咁樣。咁呢啲咧將來咧就會成為咧嚟控告艾勤賢嘅證據啦。咁嗱，即係等到你哋容易聽啲咧，咁艾勤賢係完全否認嘅，冇俾過個護照佢，乜都冇俾過支槍佢，全部都唔認嘅。咁但係咧，控方亦都揾到好多證據嘅，因為艾勤賢咧真係報失護照。佢本護照俾咗即係話俾咗，總之佢本護照唔見咗啦，胡禮達就話俾咗佢啦。咁但係艾勤賢咧亦都確實咧係走去報失過本護照嘅。就係咁樣嘅。咁亦都咧有解釋咧，就話佢自己唔知道自己點解會唔見咗本護照，但係咧聖誕節想去澳門，咁就或者係過新年想去澳門，咁於是就發現護照唔見咗啦咁樣。咁但係十分之可疑啊！係咯，即係啱啱嗰段期間，佢真係唔見咗本護照，係咪？係啦，即係咁樣講啦嚇，咁啊就總之嗰本護照就唔喺佢嗰度啦。咁但係咧就你根據胡禮達嘅講法咧，到最撈尾咧佢冇用到艾勤賢本護照。咁佢亦都覺得咧拎住支槍逃跑咧，萬一都未走到俾警察捉到揾到支槍咧，佢仲大鑊。係啊。咁於是咧佢就喺呢個聶歌順山嗰度攞咗支槍之後，就第二日啊，其實係佢諗下唔對路啊，就已經掉咗去聶歌順山一個草叢啊咁樣啦。然之後嗰本 passport 又點咧？佢紙先剪爛晒佢啦，衝咗落廁所啊！係啊，佢覺得唔 work 嘅呢樣嘢，咁佢就即係冇攞到佢本護照，衝咗落廁所，就抌咗嗰支槍咧，就喺聶歌順山嗰度。嗱，支槍關鍵嘅，一陣間係會俾廉署啲人揾到嘅，喺佢講嘅地點揾到嘅。咁我哋留翻呢個一陣間講啦。咁好啦，咁跟住佢冇攞到個艾勤賢嘅護照，佢亦都冇攞到佢支槍。咁邊個幫佢走嘅咧？咁後尾告咧，真係幫佢逃走咧，就係姓李嘅嗰個客人啦。同埋咧，仲有一個又係律師嚟嘅，呢個就姓歐嘅，叫歐瑞元。佢咧仲有一個身份咧，就係輔警嘅總督察添。哇，係啊，咁好啦。咁結果告嗰個姓李嗰個有冇都告埋佢幫手潛逃啊？有啊，姓李呢個本來係客嚟㗎嘛。咪就係告咗佢都幫手潛逃咯。咁佢好似有好多人幫手潛逃啊，因為咧嗰陣時咧嗱好啦，咁點樣潛逃咧？咁就第一咧，就胡禮達咧就差唔多要去交嗰個官職與收入不相稱嗰個問卷啦，要交嗰個時候咧，佢就開始失蹤啦。咁咧佢哋將佢收埋咗喺沙田一個單位嗰度咧，就收埋咗差唔多10日嘅，就已經係消失㗎。嗰陣時係度緊橋點走㗎啦。本來呢個單位係姓歐嗰個律師租嘅，但係咧臨尾咧就俾人發現咗胡禮達入住嘅期間冇幾耐之前咧，就轉咗個姓陳嘅人租。即係但係其實都係好明顯就係姓歐嘅安排啦，覺得係。咁呢個姓陳嘅人咧，個英文名叫 Michael 嘅，後來都告埋嘅。咁呢個 Michael 咧，主力咧就同阿胡禮達咧就講咧條逃走路線係點樣走嘅咁樣。咁佢哋嘅逃走路線咧都幾迂迴嘅，就係咧喺香港咧就坐蝦艇，就坐到去澳門嘅，即係嗰啲洗頭艇啊。咁咧坐澳門嘅，咁嗰啲租蝦艇啊嗰扎人咧。之後嚟又俾人拉晒告晒嘅 ，OK 咁啊，因為佢哋喺電話通電話咧，即係廉署知道咗佢整個逃走路線之後咧，所有電話查晒出嚟之後咧，
嗰啲接載嗰啲漁船咧，就全部嗰班人都全部捉晒㗎啦咁樣。咁你坐蝦艇去咗澳門咁，梗係點啊？跟住就去咗一間酒店叫總統酒店。咁上到去咧，已經見到成班嗰啲兄弟咧就歡迎佢啦，就包括有頭先嗰啲律師啦，黎啊、蘇啊，同埋呢個歐律師啦。就已經歡迎佢啦，就歡迎佢用嗰個名叫 John， 又拍手掌話歡迎阿 John， 咁佢好開心啦，因為改咗名啦。係啦，咁本來佢咧本來就住東方文華酒店嘅呢個胡禮達，咁啊見到咁大班兄弟喺度咧，就1、2、3就搬埋總統酒店啦，咁啊好多錯漏百出嘅證據咧就喺呢度出現啦。咁因為胡禮達住嘅酒店房啊，所有嘅食宿啊，所有嘅嘢咧，全部咧都係算喺其中一個律師嘅帳單上面嘅，佢俾晒嘅。係邊個律師啊？我正就係姓歐嘅律師啦，唔單止呢啲，仲有啲咩夜晚去飲酒啊、跳舞好開心嗰啲咁嘅費用咧，都 mark 低咗嘅。嗱，佢真正逃跑嘅日子咧，就係1989年嘅12月30日啦。咁佢就香港就坐艇過去啦。咁過咗去之後咧，咁喺呢個酒店嗰度咧，又好奇怪嘅嗱，因為到拉尾嘅時候咧。阿胡禮達咧係督咗好多人出嚟嘅，即係但凡喺酒店度同佢飲過酒啊、剩啊嗰啲咧，全部人都有麻煩嘅，因為胡禮達為咗要減刑咧，佢將所有幫過佢嗰啲人咧，全部就督晒出嚟嘅。差唔多1、2個禮拜之前咧，佢已經放風嘅，同佢個工人講咧就話：我去長洲嗰度度假，我唔見一輪嘅咁，但係廉署完全唔會信你噶嘛，長洲度假。咁29號咧就已經開始，即係佢過咗期啦，未交嗰份問卷啦，就已經出通緝令啦。30號咧，佢哋就坐蝦艇咧就去澳門啦，係咁嘅時序嘅。好啦，去到澳門之後嘅逃走路線咧，佢哋就之後咧佢就搭車就經由澳門咧就去咗惠州先嘅，然之後惠州咧又搭車又去咗廣州。咁廣州咧本來諗住直飛菲律賓嘅，但係再講有啲枝節咧就直透過香港先能夠直飛，即係透過 transit 啦。先去到菲律賓嘅，即係佢哋想走去菲律賓，然後咧跟住咧就諗辦法咧就幫阿胡禮達咧可以翻到紐西蘭。佢點解咁緊張去翻紐西蘭咧？嗰陣時因為廉署已經係去紐西蘭度查佢啲戶口啦嘛。咁胡禮達咧就律師啦、惡啦，咁就法律警告呢個銀行唔准提供資料啦咁樣。咁但係你唔頂得幾耐噶嘛？佢必須人一定要去到紐西蘭嗰度，佢可以申請好多法律程序，唔俾人查佢噶嘛。咁所以佢一定要去紐西蘭。咁佢就要諗住從菲律賓嗰度走啦咁樣。咁佢哋幾個咧喺廣州始終都要商量點樣可以離開嗰度去馬尼拉啊。咁咧胡禮達咧就唔使驚。我咧已經揾咗我太太個哥嘅護照啦，叫阿 Brick 嘅嗰個太太嘅哥，已經寄緊嚟㗎啦。咁啊真係寄咗去喎，去咗邊咧？去咗香港頭先個 Michael Chan 個 office 先，然之後 DHL 然之後佢攞咗之後咧，又都唔知可能係速遞啦，就上咗去廣州呢個地方嘅。咁咧大家睇歐律師攞住呢本嘅 Brick 嘅護照就話大鑊啦，因為唔好意思，呢個護照咧係完全冇喺中國用過，即係冇入境記錄嘅。咁你點攞住嚟出境咧？都冇入境記錄。本來條橋就好嘅，因為呢個 Blake 都肯定係紐西蘭人啦，佢始終都想翻紐西蘭噶嘛。係啊。咁好啦，咁點算咧？咁呢個嗱，佢艾勤賢話佢話人哋攞咗，佢係攞咗阿艾勤本護照噶啦。咁啊，究竟係艾勤賢俾佢定佢偷嘅咧？一陣下回分解。咁佢冇咗嗰本啦。咁而家呢本冇入境記錄喎。咁點解決咧？咁歐律師咧就唔使驚。嗱，你不如用翻我之前嗰本假護照啦，就差少少嘅啫。個名咧叫張永健，就唔係 Brick 啦。一個西人叫做張永健。係啊，咁但係冇辦法，歐律師咧就話咧唔使驚，因為咧我喺入境部咧有啲聯絡人係識嘅，即係出入境關口有人識。所以咧就算張永健都過到㗎啦。咁樣。張永健呢本護照呢個名好似都係一個公務員㗎喎。係啊，佢係一個公務員嚟㗎，係區域市政處嘅管工。咁好啦，咁啊攞咗一個中國名嘅張永健嘅護照，貼咗佢自己張相，就喺白雲機場嗰度就準備出。咁佢呢個護照上邊咧，亦都有一個假嘅馬尼拉簽證嘅。咁你經過呢個關口啦，咁雖然歐律師話喺呢個出入境嗰度有人啦，咁好明顯咧，去到白雲機場係咪一件咁嘅事啦？咁佢咧就遭遇2個好重要嘅問題要解答啦。第一就話點解你會叫做張永健嘅嚇？第二呢個 Visa 好似有啲問題喎，咁點解釋咧？咁咧講啊，點解佢係張永健咧？佢解釋就好簡單啫，因為香港咁多洋人，咁佢就話咧，佢咧自小就喺香港出世，即係父母咧都係英國人。咁啊貪得意又好定咩好咧？幫佢改咗個名叫張永健，都好正常啫，係咪？咁好多啲真係嘅，咁好多西人喺香港，咁佢哋都攞香港身份證都可以整翻個中文名落去嘅。咁啊彭定康都係咪姓彭啦？係咪咁講啊？咁好啦，咁但係嗰個簽證菲律賓簽證就搞唔掂喎嚇，即係大陸關口睇到呢個簽證有問題，就唔俾佢去直飛去呢個馬尼拉啦。
咁跟住點啊？咁佢就唯有咧就改咗去飛香港，然之後香港再諗辦法點算啊？咁相信咧，佢哋一定係買張機票先㗎啦，就由白雲機場飛香港轉站，然後飛去另外一個地方。咁嗰個地方喺邊度就唔知啦。咁但係咧，佢哋就喺呢一個叫轉機嘅關口嗰度咧，就出蠱惑啦。咁嗱，呢一個轉機關口出蠱惑嗰度咧，又牽涉一啲民運分子嘅講法嘅。係。即係嗱，嗰陣時咧，89年嘅時候咧，即係發生呢個事件啦，喺天安門嗰度。咁咧就有好多人咧，都係用呢個轉站嘅方法咧，就經過香港嗰個叫轉機站嗰度咧，即係都冇出境。冇出境，佢哋總之諗辦法去到香港呢一個叫做轉機嘅地方咧，即係冇入香港境嘅，冇入境，即係嗰個地方嗰度嚇，即係嗰個區域嗰度咧，就會有人咧就俾護照啊，同埋咧就俾一啲嘅機票啊，等佢轉去第啲地方，譬如走去英國啊，走去美國啊咁樣走嘅。咁而咧呢度都有少少係關係咁樣嘅，咁因為咧好啦，突然間你哋就要即係轉計劃啦，咁就要由香港呢個轉機嘅地方咧，就揾人係諗辦法咧，可以俾到一張馬尼拉嘅機票俾佢走。咁咧而當時咧呢個計劃突然間要轉變嘅時候都好急，咁啊歐律師咧就叫咗佢自己律師樓嘅兩個伙計，咁就快啲走去機場咧就買張機票，諗辦法送入去嗰個地方俾佢。去到嘅時候咧，已經係過咗5點半啦。咁嗰個機場 counter 咧就閂咗門嘅，電腦係出唔到機票嘅。咁嗰個律師樓職員咧就走去話俾嗰兩個出票嘅職員聽咧，就話咧我哋係幫緊啲民運人士咧要走嘅，要走逃離香港嘅。咁啊，即係講到即係好慘咁樣啦。咁嗰陣時嘅社會氣氛咧，就令到呢兩個職員咧就同情嗰個處境。咁咧就於是咧就用手寫嘅方法咧，就幫佢寫咗2張機票出嚟。一張係歐律師，一張係阿胡禮達。一張係歐律師嘅，頭先嗰個係歐律師嘅律師樓。咁一張歐律師嘅，一張咧就胡禮達嘅，就用手寫嘅。咁呢張手寫機票咧咁特別嚇，咁咧所以咧嗰兩個機場嘅職員咧都好記得嘅。同埋用呢個咁嘅原因啊嘛，咁啊真係記得啦嚇，咁緊張關頭。咁於是咧，咁呢2張嘅去馬尼拉嘅機票咧，咁就送咗入去呢一個叫做等候區嗰度，即係 transit 嗰個地方。咁啊胡禮達咧亦都成功咧就攞咗呢2張機票咧，就加埋佢個假護照咧，就直情咧就俾佢飛咗去馬尼拉啦。咁佢簽證都唔使啦，因為如果你係咁樣飛就唔使簽證啊嘛，係咪意思？呢個我又唔肯定，因為咧可能係中國飛去馬尼拉要簽證，但係如果係香港作出發點飛咧就唔需要嘅。咁無論點樣都好咧，佢哋成功去咗馬尼拉啦，開心啦，就到咗啦咁樣。咁其實佢哋整個嘅過程入邊咧，呢班人咧啲對話咧，到拉尾上法庭嘅時候都好奇怪嘅，因為嗱點講咧，好似呢個有其中一個律師啦，就係輔警嚟噶嘛，歐咯咪就係，就歐啊嘛，咁佢就仲喺度講，我咧就係一個警察輔警嘅身份，你咧就係檢控專員，而家我哋兩個夾埋做呢個驚天大事啊！好人係做壞人，壞人係做好人啊！哈哈，成班拍手啊，咁樣飲酒啊，咁樣。又交換啲證件睇啊！即係嗱，我哋警員委任證、輔警都有噶嘛嚇，你嗰個又係律政處嘅證啊，大家睇下，喂有幾次喎咁樣嗰啲啊嚇。哇！呢個即係佢哋咧，好似好兄弟咁樣玩咁樣樣咯。係咯，咁即係呢個都可以講係呢個叫做執法歷史入邊一個奇聞嚟㗎啦咁樣。咁好啦，咁啊成功去到菲律賓啊，咁啊諗住就下一站就諗辦法轉接咧，就去呢個紐西蘭啦。咁呢個時候咧，廉政公署已經知道咗咧，胡禮達咧就走咗去菲律賓啦。咁啊，梗係唔會放過佢啦。咁啊，但係咧呢個香港同菲律賓就冇呢個直接引渡嘅協議嘅喎。但係咧都仲有一樣嘢叫正義感嘅，因為菲律賓政府咧，如果想幫你咧，佢諗盡辦法都幫到你嘅。胡禮達咧出現咩問題咧？就係佢係用一本假嘅護照入境啊嘛。咁啊有權咧喺菲律賓法律啊，就可以趕佢走，遣返佢原地嘅嚇。咁如果好在啫喎，即係你係香港咁咪就啱啱好啊，遣返嚟香港喎。即係如果佢喺中國內地上到機嘅話，遣就遣返去個中國內地嘅咯，有排搞啦咁樣又係。咁好啦，咁啊唔知佢用咩嘅護照，肯定就唔係佢自己嘅護照啦用邊本都好，佢都係一本假護照。咁於是咧，咁啊就呢個菲律賓就遣返佢啦，即係唔該你翻去香港啦。咁於是咧一到香港機場咧，咁就俾人拉啦。係啊，啟德機場啊，當年係即刻已經成隊兵等佢啦，一出嚟就拉佢啦嚇。咁但係好似佢喺馬尼拉嘅時候咧，佢喺個酒店嗰度住咧，又日日落去蒲酒吧啦，喺嗰度又見到啲人嘅喎。佢喺馬尼拉酒店見到一啲以前嘅同事喎，竟然咁啱嘅。係啊，有一個叫做 Chandler， 即係陳德立嘅大律師啊，都係喺律政司嘅嗰陣時。都係律政司㗎，但係唔知點解somehow好神奇咁喺嗰個酒吧度同阿胡禮達咧傾咗成晚偈，仲飲酒喎。係啦，咁喺嗰個交談入邊咧，
咁啊，胡禮達咧就即係走佬係人都知啦，嗰陣時佢都知啦。咁亦都喺嗰個當中咧，阿胡禮達咧係有打電話翻嚟香港咧，就揾阿艾勤賢嘅。嗰陣時都仲喺度諗緊個護照點算嘅，但係艾勤賢就冇聽電話嘅。呢啲咁嘅電話記錄咧，到最撈尾嘅時候咧，亦都係攞嚟咧就想將艾勤賢入罪嘅。咁而頭先你講嗰個 Chancellor 啦，陳德立啊，佢都惹麻煩嘅。係啊，因為胡禮達後尾連呢件事啊見過佢都篤埋出嚟。咁啊，陳德立後尾點咧？佢嘅解釋就係話：喂，我又見過佢，係真係咁好彩嘅。後尾我真係完全唔揾佢啦。不過咧，佢都俾律政處革咗職。哦，都因為呢件事，成為咗私人執業嘅律師啦。即係所以咧，佢係拉咗好多人落鑊㗎。咁一陣間就講點樣拉啦嚇。咁胡禮達喺啟德咧，俾 ICAC 拘捕。咁啊，告佢乜咧？就係冇提交財富聲明啦，同埋咧佢收入同財富不相稱，頭先講嗰啲罪行啦。佢咧好快啦，其實佢喺4月度咧就俾人哋拘捕，佢3月30號喺啟德俾人拘捕嘅。然之後佢5月11號啫，即係唔係好耐嘅咋，1個月到嘅咋，佢已經同律政司達成一個豁免協議咯。就係咧，即係話律政處有某部分嘅罪行我唔會告你，但係要換嚟咧，你協助我哋調查喎，即係督人出嚟啦，咁解啦嚇。咁啊，佢好快啦，佢好快其實就喺7月已經咧認罪，仲要判埋監噶咯喎，即係話佢其實係幾個月內咧就已經判監啦。楊鐵良法官判嘅，就判咗8年嘅。係啦，咁所謂啲豁免咧，咁你見到啦，咁跟住落嚟咧，有幾個律師啦，2個律師啦，一個咧就係姓蘇啦，一個姓黎啦。呢兩個咧就當然係會被告咧就賄賂呢個胡禮達啦。咁佢受賄嘅嗰啲正式嘅罪行，每條佢哋一個咧就告7條行賄嘅，即係有7個客係因為咁樣放甩咗嘅。另外一個咧就5條嘅，咁係咪重疊就唔知啦。但係起碼有7個人。7單大案係因為咁樣甩咗身，收咗賄款嘅。咁但係咧就冇告胡禮達咧7條罪啊5條罪冇咁樣告喎嚇。咁啊淨係告佢收入與官職不相稱啫。其實嗰2個律師咧就面對一個就面對7單，就係叫做收咗錢去影響檢控結果嘅罪啦。一個告5單嘅，但係胡禮達咧1單都冇俾人告到喎。仲有咧佢其實佢嗰個非法潛逃又應該要告啦，又冇告到啦。仲有佢嗰個串謀協助罪犯逃跑咧，即係刑事罪行、刑事訴訟條例啊、刑事程序條例入邊第90條啦，即係協助逃犯逃跑啦。咁佢都串謀噶嘛，咁佢哋班人係個個都俾人哋告協助逃跑啦，但係佢咧串謀嗰個又冇告佢喎。係啊，同埋咧呢一個串謀之後，同埋佢收受利益呢一個犯罪行為其實冇告，依家淨係告佢咧係收入同官職不相稱呢一個罪行嘅啫。咁即係其實就好噶啦，即係嗱，咁佢咧就佢呢一條罪行咧最高咧可以判咧就係坐監10年嘅。咁於是楊鐵良咧就判咗佢咧就8年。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又係變成教科書題材，其實成單胡禮達案咧全部變晒教科書題材㗎嗱。呢一個第一個教科書題材啦，就係叫越權 Ultra Vires，就話咧楊鐵良咧就喺個判刑嘅時候咧就咁講嘅，佢就話如果你可以充分合作。俾晒所有正規嘅資料、正確嘅資料，冇講大話，冇漏嘢，冇特別隱瞞嘅。咁咧，你可以咧之後等啲案件結束晒，拉晒呢啲人，告晒呢啲人之後，可以同呢個港督咧申請減刑嘅。港督咧，我就建議應該都有3年嘅，起碼都減你3年嘅，就講會減佢3年。咁於是胡禮達咧就抱住一個好即係期待嘅心情，就做佢應該所做嘅嘢，督得咁多人就督咁多人出嚟，就想攞嗰3年嘅。嗱，但可以講俾你聽，最撈尾咧就反口嘅。冇俾佢呢3年嘅，咁咧就港督咧就係咁意就減咗1年，咁於是胡禮達咧就走上法庭度咧就告政府啦，就告埋港督啦，就告你我。其實胡禮達咧就為咗減3年咧係做咗好多努力嘅，咁咧佢提供咗好多資料俾廉政公署去告其他人嘅，咁當然有佢兩個叫做最好嘅好友先啦，我哋講下，第一就係黎家圖律師先啦。佢係的近律師事務所嘛，話佢咩咧？其實全部都係透過胡禮達嘅口供去督呢啲人出嚟嘅。如果唔係都冇咁容易告啦，定咁啊話佢咧係提供咗300萬港元賄賂佢自己，即係佢督翻出嚟賄賂佢自己，就去咧檢控一個姓李嘅商人嘅時候咧，就做一啲有利嘅協助。咁呢個叫非法提供利益罪啦。咁啊好唔好彩啦嚇？點解話好彩又唔知啦？就黎律師咧就被定罪嘅，咁啊判咗呢一個話。實際係7年監禁，後尾上訴咧就減咗2年，即係5年嘅喎。
佢喺嗰陣時用健康理由啦，各樣嘢啦，身敗名裂啦嚇，即係受到好大困擾啦，即係用呢個理由就佢減咗2年。但係另外一個咧就相反喎。係啦，呢個就蘇志光大律師，咁咧佢都後生啊，被捕嘅時候48歲嘅啫，咁亦都專門做商業案件嘅辯護律師嘅。咁啊話佢咧又係向自己提供咗300萬，係胡禮達。係啦，向胡禮達講啊嘛，話向自己嗱呢個蘇律師咧同我咧俾咗300萬我做賄款嘅，就做報酬，又係做頭先啲嘢啦嚇。咁咧亦都咧有另一單案咧，亦都咧喺部分律師費喎，個律師費巨額㗎，3800萬律師費㗎係，有一單案，不過又費事講咩名啦嚇，好出名嘅呢個人。呢個係咪都係喺呢份嘢度有講㗎？係啊，OK，好出名嘅啊。咁咧就呢3800萬裏邊咧就應承咧俾部分佢攞出嚟做賄款。令佢控制呢單嘢咧就係告少啲啊，唔好告咁多或者直頭唔告。咁啊當然啦，因為胡禮達督呢個蘇律師出嚟咧，蘇律師亦都係被判有罪，就判咗7年監禁嘅。最後佢上訴，仲要加刑到9年添。哇！佢有咩咧？妨礙司法公正罪啦，同埋呢個串謀提供利益，亦都誘使他人行賄罪，佢多啲添。咁但係呢個律師又奇怪喎，佢都係用健康理由喎。咁但係法官就話：你唔緊要啊，我哋懲教處提供非常之好嘅醫療服務啊，你入多去2年啦。咁樣就佢係呢個結局嘅。咁但係我又真係其實覺得奇怪，咁嗰啲全部因為俾咗賄款而放晒嗰班人，又好似唔見佢哋再被檢控喎。係啊，咁就唔知點解啦呢個內情。係咯，即係即係淨係罰晒嗰班收錢嗰班咁。即係我哋可以睇到會唔會係咁解啦？譬如3800萬，我係個客啊。我俾咗3800萬你呢2個律師，我唔理啦，你搞掂佢。係。咁佢哋可以話佢呢啲律師自己諗計去賄賂人啊嘛，唔關我事㗎咁啊嘛。咁即係如果佢嗰單嘢係審訊咗，總之出咗蠱惑、出咗茅招，佢贏咗，佢都係經過審訊嘅，你就根本拉唔翻佢嘅。有啲可能係冇告到啊嘛，冇告嗰啲寫報告啊。但係冇告嗰啲反而可以告啊嘛。但係如果你告佢，你經過個程序，咁你做咗蠱惑嘅，你出咗手腳嘅，咁但係告咗你唔可以再告你啊嘛。但係未告嗰啲點解都唔告咧？我相信係證據咯，即係冇證據指向，除非證據都消滅埋。蘇律師同呢個黎律師調翻轉又做呢啲污點證人，督翻佢個客出嚟，咁咪有證據咯。係咁啊，但係嗱呢個有教科書題材出嚟啦，咁咧就呢幾個律師咧，即係呢2個律師啦，咁當時咧就係有向法庭申請，就話咧唔可以去將佢個律師樓搜查。亦都唔可以將佢啲客嗰啲資料搜查出嚟嘅，因為咧我哋有一個叫做法律保密專業嘅保密㗎嘛，即係話你同你律師中間嘅任何嘢咧都唔可以攞嚟公開嘅，即係要保密嘅。咁於是咧就呢個叫做2個律師啦，咁就用佢律師樓咧就去同法庭申請呢個禁制令，就唔準廉署用嗰啲文件嘅。咁之前咧個法官咧都頒咗令咧，就話唔可以去攞呢啲文件。咁啊最後一路打到去高等法院嘅時候咧，上訴庭嘅時候咧。就俾佢哋用啦，即係話可以用啦。咁但係中間咧就廉政公署佢哋，你睇個網頁佢都有講嘅。佢經過胡禮達呢單案咧，其實廉署都有好多嘅改良，因為嗰陣時嗰個叫搜查令係太廣闊啦。基本上上面嘅字眼就入到去乜都搜得嘅。咁卒之就原審法庭就話你唔可以唔講明邊個客，你唔可以咁大嘅，咁就話你呢個叫搜查令係唔合法嘅。咁後來咧就經過好多改良之後咧，咁到上訴庭咧就俾翻佢哋呢個搜查嘅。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廉署嗰啲搜查令咧，係做得好好嘅，會寫得精準啲，好精準嘅。係啦，唔可以大包圍咁樣樣，會嘅，因為你牽涉到其他客戶嘅資料，冇理由俾你攞埋噶嘛。係啊，咁所以佢哋係因為呢單案係改良，就做得好好。而家你基本上好難可以喺法庭嗰度咧就去撤銷廉政公署做嘅嘢。佢哋而家做嘅嘢係非常之仔細，咁亦都係即係佢哋呢單案件其實佢攞呢個搜查令咧，佢哋都去英倫嗰度咧揾啲大律師咧去俾意見嘅。咁佢英倫嘅大律師都話其實係得嘅，可以攞得嘅咁樣。咁呢個又係一個教科書題材啦。咁好啦，咁頭先講咗2個律師，咁幫手逃跑嗰個輔警律師又點啊？歐律師佢仲要係輔警總督察啊，好後生啊，35歲就係被捕嘅時候。咁我話佢咩咧？胡禮達爆出嚟就話佢咧，頭先啲嘢講翻晒出嚟啦，就係點樣協助佢潛逃啊、安排路線啊、點樣做本假護照俾佢啊。咁呢個人判咗幾多咧？就係4年嘅。咁佢嗰啲抗辯理由咧，法庭度都幾離奇㗎，即係咁樣，即係咁佢咁講咧，我唔知道佢係胡禮達喎。我喺廣州同班朋友飲酒，見到呢個阿 John 幾個人啦，咁啊於是同佢做 friend 咯咁。於是同佢一齊就大家去旅遊啊，去菲律賓啊，咁唔識佢係邊個嘅喎咁樣咁都得喎。咁啊跟住你知嗱，我呢度咧嗱，我唔係教壞你啊，即係但係其實而家都好多人都知嘅。
廉政公署係叻到點樣嘅查案？嗱，我哋都有見過佢哋見識過嚇。佢會咧可以睇到你出入境嘅時候，譬如阿歐律師同阿胡禮達兩個係同一個關卡出境入境啦，飛機上面坐隔離啦，嚇呢啲全部一 pair pair 啦，咁同埋睇到晒佢嗰啲酒店房啊，全部係有一次好似住埋一間房，有一次咧就全部佢哋俾晒錢，咁佢會睇晒呢啲嘢。咁其實最犀利就係睇你出關口啊！我見過啲記錄㗎，即係疑犯 A 同疑犯 B 扮晒唔識嘅，但係咧佢哋兩個係前後腳喺同一個入境處嘅關口出，呢個係幾多秒，嗰個係幾多秒？係咯，見過啊？有，好犀利㗎！佢全部就係捉你呢啲嘢，你話唔識啊嘛，咁冇理由一次咁你哋兩個係同樣前後腳㗎嘛。咁好啦，咁仲有咧，佢哋去搜辦公室嘅時候咧，搜到好多報紙。佢話你哋間律師樓有訂報紙㗎嘛，咁你嗰啲仲要剪晒報喎，攞胡禮達嗰啲剪晒報喎。咁都唔識佢，有晒相，搜晒出嚟喎。報紙啊！咁佢就話你成間公司都知呢個係邊個啦，同埋你哋呢個律師嘅行頭好叫做咩咧？叫做你識我識你好窄啦，都係司法界或者佢係警隊加呢一個律師添係嘛？同埋有啲咁八卦嘅嘢點會唔知咧？咁樣咁最後就總之係陪審團就唔會信佢唔知啦。咁呢個即係輔警嘅律師咧就要判咗4年幾啦咁樣。咁佢嗰啲抗辯理由全部當然係即係比較難以置信啦。係啦，俾我都唔會信㗎啦。仲有個客都有事喎。個客姓李嗰個啦嚇，都有事啊！即係呢個客個名係咪開咗名㗎啦？呢個即係開晒名，啲報紙開晒啦嘛。呢個開咗名可以講嘅。咁啊，我講佢名啊，就叫李海光啊，前恒隆銀行董事啊。咁佢被捕嘅時候48歲嘅。咁啊，俾人告咩咧？就係向胡禮達提供咗300萬元嘅賄款，同埋咧，因為胡禮達督佢嘛，佢亦都俾人哋告咗咧，入咗嘅就協助胡禮達潛逃啊，最後咧被判監7年嘅。咁係啦，就係嗱，呢個開咗名可以講啦，咁樣，咁好啦，去到呢個位，咁已經係有好多人都已經即係坐晒監啦，判晒罪啦，咁樣講，咁但係咧就中間又開始發生一啲嘢啦，就佢哋有啲投訴嘅，即係喺未判刑之前就已經係入去做司法覆核㗎啦，就講咩咧？就講呢個廉政公署咧就唔公道，點解阿胡禮達咧由頭到尾都唔使去監倉嗰度做羈留嘅？胡禮達整個過程咧，整個喺度檢控啊、提供資料過程咧，佢係住喺廉政公署入邊嘅，住喺佢哋嗰個大樓入邊嘅。咁而咧，佢可以做健身啦，佢可以睇電視啦，可以睇報紙啦，咁就食啲靚嘢啦，就話佢食牛扒啦。係，不過廉署話唔係，佢話廉署其實佢都好醒，佢好怕人哋話佢透過啲咁好嘅招待咧。去氹，俾人哋話佢氹阿胡禮達咧，去作呢啲口供，去督呢啲人出嚟啊嘛。咁所以頭先你話佢應該一早預備定咧啊，監倉真正係咁樣嘅，佢自己都係差唔多嘅嘢。咁但係差唔多咧，佢有好多解釋，譬如電視啊嗰啲，佢解釋咗嘅都。點解釋啊電視？電視嗱，不如因為太多樣嘢啦，不如逐樣講。首先電視咧，廉署咧就話喂，其實懲教署都有電視嘅，咁我哋廉署有電視都係好正常一樣嘅啫，係咪？冇分別啦。咁啊，講下就食嘢啦，食物方面咧，就係其實廉署平時嘅飯堂供應嘅呢個就係 weekdays 即係1至5啦，到 weekend 咧週末嘅時候咧，佢可以 order 嘢，因為我哋閂咗個 canteen 啊嘛，不過咧都係快餐店、麥當勞啊、肯德基嗰啲咁嘅嘢嚟嘅啫。好啦，酒咯喎，其實咧就話佢未判刑之前咧就可以飲酒嘅，就每日咧可以飲1品脱啤酒喎，即係有酒啤酒嘆啊！咁現時咧，即係嗰陣時咧，都可以咧間中即係判刑之後咧，間中都可以運用下呢個權利喎。咁啊有個權利喎，原來。咁啊體力工作啦，即係你知在囚人士有啲工作要做嘅，賺取少少酬勞噶嘛。咁咧佢話廉署咧就冇呢一啲咁嘅設備，所以咧點能夠俾工作去做咧？不過唔緊要，我哋同懲教署商量完啦，依家咧就會俾少少呢啲工作咧佢去承擔㗎啦。咁啊講到着衫喎，其實咧胡禮達咧係唔需要着囚衣啊。佢話：梗係啦，點着囚衣咧？因為廉署冇呢啲囚衣啊嘛。佢話咁又解釋咗啦。咁啊，至於其他仲有一個，佢仲可以用，即係佢做完嘢有錢嘅，咁咧或者佢自己本身有錢啦，就可以咧用嗰啲錢嚟買呢個糖果同埋零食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話咧，點解胡禮達嘅家人可以一日探2次嘅咁樣？咁啊廉署嘅解釋就係話，因為佢家人咧係住喺紐西蘭嘅，好難得先嚟嘅，咁所以就俾佢咧就探多一次咁樣，咁啊恩恤嘅咁樣。咁但係咧就嗱，你聽完之後，你覺得係咪有優待咧？咁呢啲你自己去衡量啦，咁樣嚇，即係喂。
肯德基同埋呢個麥當勞啊嘛。喂，嗰3個律師就一定唔覺得啦，係啱㗎啦。嗰3個律師就肯定就憤憤不平啦。係啦嚇。咁所以而家咧，即係呢啲咁嘅食私飯啊，即係咪可以你未判刑之前俾你飲酒啊、食飯，即係食啲特別嘅嘢啊？而家都立法會都已經喺度講緊，就想取消咗佢啊！你知唔知啊？哦，因為依家嘅 practice 咧就係你判刑之前可以飲紅酒啊，嗌出邊牛扒都得。唔使着囚衣嘛。係，着囚衣都得㗎嘛。但係依家講緊唔得啦，係嘛？要平權。而家就因為咧，政府就認為有啲人咧就用呢啲私人飯啊，有咁多好食嘅嘢啦，就攞去利誘嗰啲其他嘅囚犯去做一啲即係違反國家安全嘅嘢咯。即係話你有啲咁好食嘅嘢，你有啤酒飲，你咪攞呢啲去換嘢咯。咁但係如果咁樣嘅話，煙仔都攞嚟換嘢嘅喎。有啲人唔食煙嘅入去坐監，問你食唔食煙啊？個個都話食煙嘅喎。因為你可以攞啲煙仔去換嘢㗎嘛。哇！咁樣落去嘅話，可能真係收緊到煙仔都嚇。係因為其實個原理係未判罪之前係假定佢無罪㗎嘛。原理就係咯。原理係咁㗎嘛。而家好多嘢都唔同咗啦，即係可以咁樣講。咁但係法庭係咪接受呢個廉署嘅解釋咧？當時法庭咧就係都中立嘅，就用一個好原因咧解決咗呢件爭議啦。咁其實件事咧就係歐律師，佢一告咧就告咗好多個。即係歐律師就係頭先咧講有輔警資格嗰個歐律師啦。咁佢就提出呢個訴訟嘅，佢告咗啲大人物嘅喎。港督先，懲教署、ICAC、律政署同埋頭先阿胡禮達。告晒呢5個 parties 咧，叫做第一被告仲係呢個港督添嚇。係啊，第一被告係港督嘅霍德啊，應該嗰時係嚇。咁佢個理由就咩咧？佢話咧，喂，唔應該咁唔公道喎，應該咧就將胡禮達擺落去監獄嗰度服刑，就唔應該咧俾佢喺廉政公署嗰度咧就拘留啊、服刑啊、嘆世界。咁但係法庭點講咧？法庭就話：喂，阿歐律師你咧其實係冇資格上呢個法庭嘅，就用呢個最簡單原因，因為咧你根本對呢件事就冇自身嘅利益。咁咧亦都咧懷疑咗佢嘅動機啊，係只不過咧係想喺度搞事嘅啫，就唔係真正咧去關注咧呢個法律嘅公正嘅。即係咧，法庭簡單嚟講咧，就係話你冇一個訴訟嘅身份。如果有咩錯誤咧，都係政府行政部門去提出嘅，就係話佢應該邊度服刑，唔係你提出嘅。而你咧搞咁多嘢咧，都係想令政府尷尬嘅啫。咁就一下就拚咗佢出去，就要佢罰晒佢要俾律師費啊，成啊，你告埋港督喎，港督嘅律師費你都俾埋喎咁樣。咁但係呢單案件咧，都令到廉署咧就重新思考，究竟係點樣去對待嗰啲羈留人士嘅。咁當然亦都因為呢件案咧，就大大改良啦。即係總之，廉署喺呢單案入邊學咗好多嘢嘅，改良咗好多嘢嘅。咁啊，去到呢個位咁咪點啊？去到呢個位咧，胡禮大家係知道佢督出嚟嗰啲人咧都好仇恨佢啦。頭先歐律師就好仇恨佢搞咁多嘢出嚟啦。咁佢喺度諗嗱，其實楊鐵良法官咧嗰時判佢嘅時候咧就話咧。你咧又可以攞到3年嘅減刑，如果你係坦白從寬，咩都講晒出嚟啦。咁咧佢就諗下咧，我有啲乜嘢係可以坦白從寬咧？咁啊記翻起佢同黎律師啊、蘇律師啊嗰啲對話，啲咩牽涉到其他人，不如將嗰啲人嘅嘢都講埋出嚟啦。其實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好驚佢有啲嘢係俾阿蘇律師佢哋知道嘅，但係佢冇同廉署交代嘅，咁就變咗隱瞞，因為你督咗咁多人出嚟，話坐9年啊，咁咪。然後你有啲咩隱瞞嘅嘢，佢哋都督翻你噶嘛。於是佢坐喺度諗下咧，就艾勤賢佢有講過俾阿蘇律師佢哋聽咧，艾勤賢係俾過一本護照俾佢，佢搣咗抌咗，艾勤賢後俾咗支槍俾佢，佢係抌咗。然後咧喺馬尼拉嗰度咧，亦都係打個電話俾艾勤賢，有啲電話記錄嘅。咁呢啲嘢咧，佢嗰班仇家咧，即係佢以前嗰班同佢一齊逃跑啊，幫佢一齊。做賄賂啊嗰班人咧，做咗仇人啊嘛，所以佢就諗佢哋知道啲乜嘢，督翻佢轉頭。咁於是佢先下手為強咧，佢就走去同廉署咧就督阿艾勤賢出嚟啦。咁好啦，咁廉署之前咧都唔係話完全相信佢講乜嘢嘢㗎。咁就係佢講到支槍，就話佢俾咗一支嗰啲好似一支筆嘅嗰個槍啦，係可以擺1發子彈嘅。咁如果係近距離射擊咧，係會死人嘅。2米內係會死人啊話。2米內係嘛？都幾遠㗎，不過都算近啦個槍嚟講啊。咁而家胡禮大就當然好唔道義啦，就仲講埋阿艾勤賢就教佢咧要向住人瞄咗人嘅眼睛啊啲咁嘅嘢啦，咁啊都幾誇張啦。咁跟住廉署都唔係即刻就信佢啊，咁就問佢你話抌咗支槍喺邊度啊？聶歌信山。咁於是就哇，你已經過咗咁耐啦，幾個月㗎啦嘛，同埋嗰支槍得咁大。咁廉署就發散晒啲人咧，淨係地毯式咁咧就去嗰個聶歌信山度揾嗰支槍，揾嗰支筆啊。咁揾嚟揾去，即係好有機會揾唔到嘅。咁結果咧就俾佢哋咧就真係揾到支槍，仲揾到晒啲子彈。咁但係啲子彈就好離奇嘅。一陣間就講下啲子彈點樣阿艾勤賢打甩單 case 嘅其中一個關鍵點啦。咁
咁好啦，咁佢就唔單止咧就講話俾咗本護照佢啦，俾咗支槍佢啦，仲有講艾勤賢啲咩啊？胡禮達咧話依緊除咗係個槍同埋個 passport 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佢曾經通水俾佢聽係咩咧？就話佢透過一個阿 John 啊，阿 John 個老婆就喺 ICAC 做嘅喎，阿 John 又同佢同事嚟嘅，就講咗俾阿伊緊聽，就話 ICAC 咧依家查緊胡禮達喺新加坡戶口，裏邊咧有好多錢係好可疑嘅。咁呢個資訊咧，其實對胡禮達好重要噶嘛。伊緊提早已經講咗俾胡禮達聽㗎啦。嗱，呢啲全部咧，你聽見好似八卦下講下啲嘢，呢啲全部都係罪行嚟嘅，因為廉署調查緊嘅人咧，你係唔可以講嘅。跟住如果你話查到啲乜嘢，你又通水，咁仲有咧，阿胡禮達仲督多個人嘅，督埋咧佢哋有一個大律師都係喺呢個律政司嗰度做嘅，叫威 house 啊。威 house 係嘛？咁佢話咧本來咧就艾勤賢啊就話咧，我呢支嘅鋼筆槍都唔夠勁啊！我個同事威 house 啊有支靚嘢啊，有支 shotgun 啊，淨有支手槍啊，咁叫佢攞埋俾你，但係佢放緊假，等佢翻嚟咧就攞埋支槍俾你咁樣。咁呢啲人啊當然都係俾廉署啊即係捉晒去問話啦。咁但係呢個大律師啊威 house 就話我冇講過啊，咁你口講口賠啫。咁呢個就冇事，佢就冇嘢嘅。但係跟住落嚟都拉咗好多人落水咯咁樣。係啊，嗰個 John 都話冇講過。即係嗰個，即係話爆料俾佢聽嗰個。即係個老婆喺廉署做工嗰個。係啊，都否認我冇講過呢啲嘢咁樣。咁呢個就即係比較即係好彩啦，個個都真係證明唔到啦。咁但係唔好彩嘅就係阿艾勤賢啦，咁樣去為朋友撲心撲肺，仲自己諗住辭埋份工去幫阿胡禮達做辯護大律師咁樣。咁原來就已經俾人出賣啦。咁啊胡禮達咧係1990年嘅7月被判咗監啦，即係佢做污點證人先判咗佢先，就8年。咁到1個月之後8月嘅時候咧，8月31號咧。就呢個艾勤賢咧，朝頭早7點半鐘嘅時候，就喺屋企咧就俾廉政公署嘅人咧就去拘捕啦。咁啊喺屋企搜屋，亦都係搜辦公室啊，咁即係認真冇面啦。咁嗰陣時佢仲係應該未離開律政處嘅，係之後就正式就離開啦。咁捉咗佢之後咧，就叫佢去叫做錄口供啦。咁佢第一個反應都話全部作出嚟嘅，冇呢咁嘅事嘅。咁啊，跟住咧就一路就用咗字眼係咪話匪夷所思啊？呢啲指控啊嘛嚇。係啊，佢用匪夷所思英文嘅匪夷所思好長嘅個英文字啦，咁樣寫嘅。佢講咗2次，咁跟住就到第2日都仍然羈留啦，唔俾保釋啦。咁啊，第2日就再問話，咁入邊咧就主要就係針對佢本護照嘅，就佢當然係唔認自己本護照係俾咗胡禮達啦。咁佢就話咧，佢係喺1990年嘅1月2號。即係胡禮達逃走咗幾日之後咧，佢就發現個護照唔見咗，佢就喺跑馬地嘅警署度報失，跟住咧佢就去呢個澳洲領事館度報失補領，因為佢要去旅行。1月3號啫，即係第2日就去澳洲領事館度就報失啦，話唔見咗啊。咁但係咧，當9月1號即係拉咗阿艾勤賢嘅第2日咧，廉署問佢哋本護照咧幾時唔見，佢話我唔記得。咁廉署就話你講大話，因為你係可以清清楚楚咁講，你係1月2號發現唔見嘅，咁啊捉佢呢一啲嘅即係點咁樣。係啦，對於其他指控佢都一一否認啦，咁然之後過堂啦，過堂佢攞唔到保釋嘅喎。即係話咧，佢喺廉署嗰度就唔准保釋問話啦，咁跟住就48小時啦，咁就過堂啦。係啊，過堂嘅時候就政府就反對保釋啦。裁判處啦，過堂通常係咁反對保釋，咁冇得保釋啦，咁啊去高等法院申請嘅可以。嗰陣時都10號㗎啦，即係。頭尾關咗佢都有10日啦，即係咁樣。咁啊好啦，咁啊艾勤賢出咗嚟之後咧就發威啦。咁啊一連串點樣反攻咧？即係作為一個咁叻嘅大律師，佢點樣反攻咧？咁艾勤賢打官司嘅手法咧就好多元化嘅。咁呢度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幾勁啦嚇。首先咧，嗱佢申請保釋申請到啦，高等法院保釋金72萬啊，當年都唔係少噶啦，其實好多係。咁佢保釋佢出嚟咧，其實爭好遠，因為佢多精力可以處理其他打官司嘅細節啊嘛。嗱佢係發起咗首先挑戰 ICAC 起訴權限嘅司法覆核。即係話 ICAC 其實係冇權咧係去起訴佢嘅，咁一個行政法嚟嘅，咁啊打到上去高等法院嘅，最後係輸咗嘅。係一陣間講俾你聽點打，仲有咧？又有咧，又挑戰呢個裁判官嘅任命合法性啊！即係就話呢個裁判官嘅任命嘅程序係錯嘅，所以唔應該咧合法可以審我單案或者係令我單案去提訊啦嚇。咁咧又搞咗一輪嘅呢個。但係呢個好似成功咗，後來又再委任翻定點樣嘅？呢個咧就咁，佢咧就法庭呢個延期再去決定，但係延期中間咧，咁啊裁判官已經換咗另一個啦，即刻即係用一個行政措施處理咗啊。跟住咧，佢呢個成功嘅，
就係咧佢要求咧單獨受審，即係話咧唔同阿陶律師啊、蘇律師佢哋咧同一單案審訊，咁啊後自己咧獨立面對呢啲控罪，咁呢個就成功咗喎。好彩咋呢個嗱，咁樣講咧講個容易啲俾你明㗎啦。嗱，第一個就話佢話廉政公署係冇權拉佢嘅，呢個成個拘捕起訴都唔合法嘅。原因係乜嘢咧？原因就係廉政公署嘅防止賄賂條例咧，淨係可以咧啲賄賂嘅案件嘅啫。咁啊，艾勤賢咧整嘅案件入邊咧。就算係胡禮達對佢嘅指控咧，都冇話佢貪污啊，冇受賄喎，冇關事喎，就係最多你話我借個護照俾你，我俾支槍你都好咧，同賄賂冇關，咁所以 ICAC 係冇權拉佢嘅。咁佢亦都提出咧，香港已經有香港警察啦，即係有警隊啦，香港有警察啦，呢啲咁嘅案你可以商業罪案調查科啊、警隊啊去拉我噶嘛，點解要廉政公署拉我咧？就去即係叫做挑戰佢嘅權限。就話咧，廉政公署係冇權去告我，冇權去拉我嘅。咁好啦，呢度咧就打咗好大場官司啦。咁呢個質疑 ICAC 起訴權限嘅咧，就去到上訴庭嘅。咁上訴庭就判艾勤賢輸，仲罰埋佢訟費添。又好金嘅，又唔見錢啦。咁好啦，嗱呢度點解會輸咧？咁講嘅，你睇翻 ICAC 嘅條例咧，入邊咧就有咁講嘅。佢話如果當佢調查緊一啲嘅關於賄賂啊嘅案件嘅時候咧，佢中間發現相關案件咧有其他嘢，譬如咁講啦，你譬如發現原來咧中間咧就有呢個偷竊喎，中間有強姦啊或者殺人喎，即係有呢啲相關同呢單案件有關嘅嘢咧，咁佢有兩個做法嘅，佢可以自己查自己告，佢亦都可以將佢轉介去俾其他嘅地方，譬如發現有瞞稅啦，咁可以轉介，但係佢要唔要咁樣做咧，佢自己嘅決定嘅，睇翻個情況嘅。咁佢就講，即係當然法庭係接納咗廉政公署咧嗰個講法嘅，就話呢個案件絕對係相關嘅，都係因為胡禮達嘅貪污，所以衍生咗佢呢個借護照啊、借槍嘅事。咁所以到最撈尾咧，廉署係有呢個權限咧，係可以去起訴一啲同呢個衍生出嚟嘅案件嘅。咁呢個好重要啊！呢個後來亦都奠定咗咧，廉政公署如果佢喺查案嘅時候，佢發現咗有其他嘢，譬如係盜竊啊，有其他嘅假文件啊。呢啲嘢咧，佢都可以告埋㗎啦，佢唔使話再將佢分拆去俾其他嘅單位做咁樣。所以呢單案咧，其實胡禮達啊、艾勤賢啊嘅案衍生出嚟嘅嘢咧，其實澄清咗好多法律嘅之前唔清晰嘅地方啊。冇錯啦，咁啊跟住咧就換裁判官嗰度咧就佢冇贏啦，但係佢都換咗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分開審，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當時咧胡禮達咪督晒所有人出嚟啊，咩蘇律師啊、黎律師啊，仲有一個歐律師啊，呢幾個督咗出嚟。咁好啦，廉政公署就一次過將你成班人咧都係差唔多嗰啲案件咧就一齊審啦。咁如果一齊審咧，好有機會咧，艾勤賢好難打得甩嘅。係因為你講我講，我又聽到佢講啊，咁樣你成班嗰啲被告人喺度，因為事實上阿胡禮達喺第一時間亦都有講到俾佢嗰幾個律師同黨聽咧，就話阿艾勤賢咧就做咗乜啦，借咗護照借咗槍啦。如果佢哋喺個庭上邊七嘴八舌咁講，就係支持咗胡禮達單案噶嘛。咁好大件事，咁佢咧就話唔得，要分開。我呢單係獨立嘅。佢哋呢啲係賄賂案件，佢哋自己審，我咧就要獨立咁分開審。呢度就成功咗啦，係嘛？係啊，呢個成功咗啦，對佢之後個官司有好大影響啦，係非常有利啦。呢個係醒嘅，我就話。咁佢個理據喺邊度啊？個原因咧就係話，其實咧嗰個七嘴八舌咧，真係咧覺得法庭都覺得咧會影響到個審訊嗰個公平性嘅，即係驚咧其實亂咁講之後咧，影響埋艾勤賢本身自己單案嘅處理方式嚇，因為實在都係唔同嘅嘢嚟㗎嘛。係啦，因為有陪審員嘅，亦都驚咁樣影響到陪審員，亦都有講嘅，佢有講就話咧又真係驚啲陪審員咧，其實兩樣嘢唔同嘅，即係一個叫做貪污啦，一個咧就係只不過協助佢走佬嗰樣啦。咁呢兩個唔同性質嘅嘢咧，如果陪審員成日聽埋一堆咧，好容易混淆咗啊。咁總之艾勤賢咧就用咗好多叫人權法啊，嗰陣時有人權法啊，又通過咗啊，咁佢就用咗好多呢啲又話審訊會不公平啊，因為好多輿論啊咁。總之咧就基本上係全部都失敗咗嘅，除咗佢可以分拆咁樣。咁原先咧本來就告佢3條罪嘅，咁你搞咗咁多嘅程序之後咧，就告多3條嚇。咁個3條即係而家由頭到尾就6條啦。咁咪第一條咧就係咩啊？一開頭就告3條嘅，協助潛逃罪啦，同埋咧提供呢個護照啦，同埋呢一個提供呢個槍嘅武器啦，呢3條罪啦。然之後追加嘅控罪咧就係咧，第一就係誤導警方罪，同埋咧係持有武器危害生命啊，即係個 possession of 嗰啲 weapon 啊嚇。
同埋咧仲有咧佢冇牌持有槍械罪。即係嗱，佢自己屋企啲槍咧就有槍牌，佢成日參加射擊比賽。就而家講咧就係講嗰支鋼筆槍，嗰個係冇牌嘅。嗰支槍喺阿富汗嗰度買翻嚟噶嘛，好似啲人就有人出嚟講就話呢支槍阿富汗製造嘅。咁就話咧一定咧係因為阿艾勤賢去旅行嘅時候，咁咧就買咗呢支槍嘅。咁就總之人倒霉起上嚟咧，就好多嘢都會即係落到自己頭上啦咁樣。咁好啦，咁啊搞完咁多嘅訴訟之後咧，唔見好多錢啦。咁但係到最撈尾咧，都係要上法庭受審嘅。咁佢嗰個審訊日期咧，就已經去到開審嘅日期咧，就係1993年1月13號。咁咧就已經等咗28個月㗎啦。佢被拘捕之後啊，哦，等28個月啦。因為佢搞咗咁多嘢啊嘛，頭先我哋講啊。係。咁啊，當時廉署都胸有成竹嘅。咁啊諗啊，你就算即係佢哋鋤佢支槍咧，佢支槍真係揾到啊嘛，嗰支鋼筆槍。雖然揾到其他喺嗰度揾到啲子彈咧。就同佢嗰個形容係唔同嘅，話俾咗50發子彈俾佢嘅。嗰啲咧就係嗰個細手槍嘅子彈嚟嘅。現場揾到係.22口徑嘅子彈。咁啊冇咁多嘅。咁雖然啲子彈係唔合，即係擺唔到落去啦。咁但係控方都胸有成竹㗎啦。我俾錯咗子彈你啫，禮手急嘅時候立錯咗，係咪？但係支槍係真係確實係你俾㗎嘛咁樣。咁但係上到去法庭之後咧。好多記者嚟晒，嗰日咧係大震驚嘅發生嘅事。係啊，第一日控方咧就已經 drop 咗，即係撤銷咗一條好重要嘅控罪，就係協助胡禮達潛逃呢條控罪咧，就唔再告落去咯噃。咁基本上咧，一開審咪已經輸晒陣啦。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去到26號啦，1月13號開審，到26號嘅時候咧就輪到佢哋嗰個叫明星證人啦，胡禮達上庭啦。胡禮達完全推翻晒之前講嗰啲嘢。下一陣講俾你聽點解會咁樣反口啊？咁佢就話咧，佢當日咧就喺即係胡禮達話阿艾勤賢俾槍同埋俾護照佢見嗰個喺 FCC 食飯嗰日咧，已經飲咗3日酒噶啦，自己已經醉到咩咁噶啦。而食飯嘅時候咧，佢同埋艾勤賢都醉到不省人事嘅。咁啊，最後咧就去咗阿艾勤賢屋企就過咗一晚。當其時講咗乜嘢完全唔記得，淨係知道自己完全唔清醒嘅。到佢醒翻嘅時候咧，唔知點解就攞住阿艾勤賢本護照喎。同埋仲有支槍，有支槍啊！咁嗰啲嘢究竟係我自己攞嘅，定係佢俾我？完全唔記得啊！分分鐘我偷嘅都唔定喎咁樣。咁好啦，咁到29號嘅時候，因為佢咁樣講，咁即刻咧就控方啦，咁啊即係廉署啦，就 drop 埋嗰條咧就假護照嘅罪啦，即係俾個護照去使用嗰個罪啦。drop 埋嗰個藏有呢一個槍械同埋咧護照嗰條罪，佢分開2日就 drop 咗啦，好近嘅期間。係啦，drop 晒啦。兩條都啊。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咧就呢個胡禮達咧就越講咧就越咧就話自己精神狀態唔好啊，基本上係完全都唔記得晒當時發生啲乜嘢嘢啊。咁而佢亦都有話咧，我其實已經同廉署講過，其實唔係好肯定嘅啲嘢。咁啊總之係變成一個咧反口證人啦。咁最撈尾咧就集中咧只係告1條咁多嘅啫，就係告佢咩啊？咁咧到最後咧呢6條咧剩翻1條嘅啫，就係咧話佢無牌持有槍械。咁呢1條咧已經輕微好多啦，首先，但係呢1條咧就等陪審員判啦。咁啊，根本嗰支槍係咪即係因為支槍真係起到翻嚟啊嘛？佢哋喺我哋嗰個順山嗰度真係揾到支槍啊嘛！支槍係真係確實噶嘛？咁但係支槍係咪真係艾勤賢嘅咧？係嘛？咁而且佢哋都有大肆咁攻擊咧，就話呢個胡禮達完全不可信嘅，講大話連篇嘅。嗰支槍佢可以喺第二個地方揾到翻嚟噶嘛？都根本冇辦法證實係艾勤賢噶嘛？咁呢個就交咗俾陪審團。咁陪審團咧都唔使2分鐘嚇，2月2號1993年就一致裁定罪名不成立。當庭釋放咁樣，咁而喺呢個時候咧，咁啊當然阿胡禮達啊，即係同廉署非常之唔合作啦，咁就冇得翻去廉政公署嗰度食肯德基啊，食麥當勞啦，送咗佢去小欖，送咗去小欖嗰度服刑咁樣。小欖唔係精神病院嚟嘅咩？係啊，精神病院嚟㗎嚇，咁就送咗佢去嗰度服刑啦。咁好啦，咁點解會搞到咁樣嘅咧？咁我諗第一件事咧就中間發生一啲嘢嘅，就發生咗咩咧？第一，阿胡禮達就好想翻去紐西蘭服刑嘅，即係佢唔想喺香港坐監，你送我翻去紐西蘭坐監，傾唔掂數呢度。第一，第二咧就係法庭咧嗰陣時判咗佢要坐8年監咧，要佢還翻1200萬俾政府貪污嘅賄款，佢唔肯俾，咁即係話到最後佢都係一路唔肯俾啊！嗱，一陣講埋啲錢好似追唔到啊，就最撈尾佢點都唔俾啊！佢話我又要坐8年。我要攞翻啲錢出嚟，幾大都唔俾啦咁，咁呢個講唔掂數。咁再加埋先前嘅時候，佢諗住呢個
首席大法官楊鐵良應承咗佢減3年㗎嘛。係。但係就越嚟越唔似咯喎嚇，即係嗰陣時就越嚟越話俾佢聽，嗰3年係唔俾到你嘅喎嚇，最多1年半載嘅啫喎。咁佢計過晒啲數之後咧，佢就反口咯。咁仲有一個最緊要嘅，就係咧原來咧艾勤賢咧喺呢個案件未起訴嘅，即係未審訊之前咧，就話咧佢去過紐西蘭見過胡禮達個老婆嘅。哦，即係講過下嘢。係講過下嘢，咁亦都係講咗一啲對艾勤賢唔多有利嘅嘢啦。對胡禮達有利嘅。艾勤賢都唔冇利嘅，即係佢基本上係講咗一啲嘢咧，就好似佢知情啊，講咗本護照點啊，即係講咗俾阿胡禮達個老婆聽，即係話點解佢要咁樣對我咧？我對佢咁好，我咁有義氣，點解佢要咁害我咧嚇？即係咁呢啲嘢咯。咁後來咧就胡禮達個老婆就講咗俾胡禮達聽。係。胡禮達話咗俾廉政公署聽。係。廉政公署咧就趁佢老婆嚟香港探監嘅時候。係。就俾咗張證人傳票，傳佢出庭。係。咁但係佢老婆係點都唔肯去做呢件事，佢唔可以去督艾勤賢，佢做唔到。係。一定唔可以去出賣人，佢做唔到，死都唔肯去做。咁所以呢個時候就胡禮達就有啲唔高興，點解你會咁樣出張證人傳票？咁後來咧最撈尾都係冇傳到佢翻嚟嘅，即係個老婆翻去紐西蘭就唔接嗰張傳票啦。即係個老婆係點都唔肯上庭㗎啦。咁但係呢個證人如果上庭去叫做指證艾勤賢咧，其實對廉署嗰個案件係好好嘅。係啊，對艾勤賢就好大鑊啦，梗係。但係呢個胡禮達嘅太太咧做唔到呢一件事，佢唔想咁樣做，佢唔肯做。咁所以好多嘅嘢咧，中間佢哋嘅關係就發生咗好多變化。咁胡禮達就會覺得俾人呃咗咯，即係好多嘢唔係佢理想咁樣啦。咁尤其是佢好唔想還錢咧，佢其實通過咗好多法律嘅程序，通過啲律師信咧，就想話唔使還嗰筆錢嘅。咁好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咁胡禮達個服刑嘅時間咧，應該係差唔多到尾聲㗎啦，基本上即係拖咗咁耐，即係佢都睇唔到有啲咩理由佢要去即係整死呢個艾勤賢啦。咁胡禮達對呢個階段咧都坐到差唔多放監㗎啦，咁亦都冇理由搞咩事啦。咁去到放監嘅日子咧就又隆重啦，因為咧廉署話收到可靠嘅線報，有人咧就要買起佢嘅叫做啊，即係要去暗殺呢個胡禮達。咁咧所以咧就安排一部黑鷹直升機，直接飛咗去小欖個草地嗰度咧，就 pick up 咗阿胡禮達，直接送咗去呢一個機場咧，就送佢走嘅。去邊啊？佢去翻紐西蘭啊嘛。咁但係佢翻去紐西蘭都未坐定1個禮拜咧，又收到咧廉署咧就要再拘捕佢，要引導佢翻嚟喎。咁原來咧佢喺服刑期間咧又做咗啲轟轟烈烈嘅事。咁佢收咗一個商人叫做莊寶。嗰個莊寶係嗰陣時俾人告緊刑事案㗎嚇，佢後來都坐監啊。呢個莊寶好似個女係名人嚟㗎嘛，都係明星啊嘛，係嘛？係啊，莊思明、莊思敏啊嘛。哦，即係嗰個佢嘅爸爸嚟嘅，即係話係馬來西亞嘅拿督啊嘛。咁嗰陣時咧就因為喺香港有間上市公司咧，就佢購買一間上市公司嘅時候，就有啲財務上面嘅問題啦。咁跟住最後咧就變成一個刑事案件啦。咁好啦，咁呢個胡禮達喺個監倉嗰度咧，又唔知點解咧，又會咧就通過一啲嘅關係咧，識咗呢個莊寶嘅律師喎。咁個莊寶嘅律師咧就叫胡禮達咧就做一份誓章，咁就講咧胡禮達咧係點樣喺個檢控過程入邊咧俾人冤枉嘅，俾人陷害嘅。咁咧呢一個誓章咧就俾咗500萬俾佢，佢喺監獄嗰度都收咗500萬嚇，即係就為做呢個誓章。咁佢又真係做咗呢個誓章，個誓章又真係遞交咗。咁原來係假嘅入邊啲內容。好啦，呢單案講到呢度咧，不如講詳細啲啦，講埋莊寶呢一橛啦。咁咧就去翻94年7月咧，其實莊寶就被判入獄4年嘅。咁嗰陣時阿莊寶嘅律師咧，又可以唔知點解探多胡禮達喎，就同佢講咧，希望佢寫一份聲明，因為莊寶單案咧，除咗莊寶之外，仲有一個同案被告嘅。佢就想咧，阿胡禮達寫一份聲明咧，就話呢一個同案嘅被告咧，佢會承認曾經同阿胡禮達講過，佢係有操縱其他證人作供嘅。嗱，如果有呢一份聲明，咁咪會幫到莊寶嘅官司咯，因為呢個同案被告做啲咁嘅衰嘢啊嘛，其實係咁咧，但係胡禮達當時係冇簽到嘅，就話咧，如果我收到錢咧，我先簽。好啦，頭先7月啊嘛，咁依家去到11月29號，咁就黑鷹直升機歡送佢走啦嚇。咁走咗30號咧，佢已經同一個人見面，嗰個人就話真係肯俾500萬佢，就你簽啦。咁佢咧就真係簽咗咯喎。喺紐西蘭簽嘅。喺紐西蘭簽過。然之後咧就點樣俾佢嘅咧？就係透過一個信託基金啊嘅戶口咧，有人入咗啲錢落去。咁呢件事就咁睇就幾明顯啦，係咪？即係又
其實佢都唔驚嘅，即係話去到呢個位，佢都繼續做翻一樣嘅嘢啊。500萬都好吸引嘅，對於佢咁，所以嗱，佢嗰個律師唔知點解可以佢代表莊寶嘅律師唔知點解又見到胡禮達又可以去咁樣去嗱，所以而家咧又要改例啦。而家咧去探監啊，律師啊同埋嗰啲傳教士咧，而家已經喺立法會度辯論緊啦。如果你唔係有呢一單自己嘅案件咧，唔俾你隨便去探隔離嗰啲人啊，無關重要嘅人啊。而家咧啲律師都唔准去即係隨意去探監啦。嗱，呢啲就係咁樣起啦，即係搞壞晒啲規矩啦。因為佢濫用咗嘛，呢啲好明顯啊。係咯，就係咁樣啦。咁好啦，咁啊跟住就當然廉署要引導佢翻嚟啦。咁好呢度咧就值得講啦，就因為原來你頭先講佢簽嗰份嘅假文件啦，即係嗰個誓章係假嘅，根本係冇聽到呢啲咁嘅嘢。總之係為咗個500萬，你叫我講乜就講乜咁樣。咁後來咧就喺紐西蘭嗰度咧係起訴嘅，因為佢嗰個犯罪行為簽名。就喺紐西蘭，咁喺紐西蘭亦都係佢認咗罪，咁亦都咧係要歸還嗰個500萬充公咗啦，咁所以咧佢就冇需要再引渡翻嚟香港啦。咁但係你睇到呢個胡禮達，佢坐監都好唔得閒㗎，都有公開㗎嚇。不過佢喺紐西蘭俾人判咗2年半㗎，都要坐監㗎。除咗咁之外，仲有一個張永健啦，即係話用佢嗰個護照借俾阿胡禮達從廣州白雲機場飛走嗰個張永健咧，都係公務員嚟㗎嘛。係啊，嗰個都被判刑嘅，判咗半年嘅。哇！咁其實周邊都好多人咧就判監，但係其實奇怪嘅就係呢個莊寶都無端端又會係咁樣嚇，又喺個尾嗰度又多一件啦。咁好啦，咁一路以嚟咧，胡禮達咧嗰個叫做第一個舉報人咧，叫做蘋果啦代號，佢嗰個耶路撒冷行動嘅舉報人叫蘋果。咁呢個蘋果到依家為止都唔知道邊個舉報佢嘅開始嘅時候。咁但係胡禮達咧一路就深信佢個哥哥 Michael 做嘅。因為咧佢就點解會貪污咧？就係因為1986年嘅時候咧，即係之前大概2-3年啦，83年佢就買咗個果園，就喺呢個紐西蘭買咗個果園。咁個果園咧，佢諗住係可以即係攞嚟退休賺錢嘅。但係果園咧就一路咧都好唔成功，就唔見錢。再加埋咧嗰陣時佢個阿哥 Michael 咧又係爭人好多錢嘅，咁所以佢就喺嗰陣時就需要錢就去周轉，咁所以咧就去開始接受賄賂噶嘛。係啊，佢個 Michael 阿哥都係律政處做㗎。嚇 Michael 都係律政處做？係啊 Michael 就係胡禮達嘅哥，都係律政處做檢控官嘅，職位低啲。不過咧喺1986年咧，因為經濟拮據啊，據聞同埋佢破產咧離職咗嘅。哦，咁所以咧就佢哋話兄弟情仇啦，就阿胡禮達就深信係呢個 Michael 做嘅。咁 Michael 後來咧個結局都唔好嘅喎，喺紐西蘭點樣啊？輕生喎係咪啊？係啊，佢喺紐西蘭一個海邊咧，就49歲咗嗰時就自殺身亡。點自殺咧？就飲咗樽威士忌，然之後揸架車衝落海死咗嘅。咁後來阿胡禮達咧翻咗去紐西蘭之後咧，個生活都唔係幾好，好似去咗揸巴士啊嘛，係咪有段時間？係。咁啊，跟住又係去翻佢個哥哥出事嗰個地點咧。就想喺嗰度就即係都係結束啦嚇，咁但係咧就開咗好多啲二氧化碳啦，一氧化碳係嘛？佢唔係佢嗰個車又係飲酒，咁啊準備衝落海嘅。即係佢哥就飲咗一支威士忌。佢又飲咗酒嘅，準備衝落海，但係咧因為佢就停低之後咧，衝落去嗰陣時咧，個車嗰啲廢氣入翻去個車度喎，佢話咁啊變咗太過大煙咧，佢唔係好頂得順咧，咁就冇自殺到嘅。好啦，咁啊，佢其實翻咗去紐西蘭之後咧，都有好多事發生，所以佢咁唔高，即係咁唔開心啦嚇，咁低落啦。個原因就係咧，呢個又係香港教科書嘅題材。咁我哋香港有一個案件咧，就叫做 A.G. 告呢個 Reed 就係胡禮達嗰個英文名。咁係咩嚟嘅咧？就係奠定咗咧，如果你係一個政府公務員，你貪污咗之後，你譬如貪污咗100蚊，你攞嗰100蚊去做生意投資，賺咗1000萬。嗰1000萬都係屬於香港政府嘅，屬於你老細嘅。咁就唔係淨係講嗰100萬，係你攞呢個錢去貪污咗嘅錢，你去救你個果園。你嘅果園後來成功咗，賺咗好多錢，所有嘅盈利都係歸於俾你嗰個政府，即係你個老細嘅。咁所以咧，基本上佢咪本來嗰個歸還令係要俾1200萬噶嘛。係啊。佢就唔肯歸還啊嘛，佢走翻去紐西蘭都係冇歸還到。咁啊，然後到拉尾嘅時候，香港政府就一路就追啦，就唔係淨係追你1200萬，係追晒你成副身家。咁所以咧，佢一路就要逃避呢個債項。咁到最拉尾嘅時候咧，就變咗就越嚟越差啦個經濟。咁但係到最拉尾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好，即係佢有一個好轉嘅。個好轉就係因為佢啲老婆仔女其實就唔壞嘅。但係佢離咗婚㗎喎，佢後尾啊離咗婚。咁但係你見到佢個老婆，即係由始到終，佢就覺得佢做唔出嗰個去督朋友、去指證個朋友，佢做唔到啦。係啊。咁而佢啲仔女咧，都讀到書嘅。
即係佢個女好似最後都係做咗律師嘅，咁就喺紐西蘭嗰度咧就開咗間律師樓定顧問公司啦。咁胡里達咧就入翻去呢間公司咧就幫佢做法律顧問，係咪咁啊？係啊，就可能一日接一單啊，定一個禮拜接，即係好少案件嘅。咁啊有訪問嗰度佢透露咧，佢都看破紅塵啊嘛，即係做嘢咧唔想咁大壓力啦。咁啊做呢啲案件都唔係話賺咩錢啊，維生到就得㗎啦咁樣啊。咁都叫好在咧，啲仔女好啦嚇，即係叫做都最撈尾嘅時候都叫照顧翻個爸爸啦。咁啊至於艾勤賢咧，咁佢後來單案件打甩晒之後咧，佢就做咗私人執業嘅大律師啦。咁一路以嚟咧，佢都好成功嘅，佢啲案件都好多好出名嘅大案嘅，譬如嗰個叫咩案啦？字母小姐案件。字母小姐案件咧，好多嘅案件嘅，咁佢不幸咧就幾年前就過咗身啦，係嘛？都唔係好大年紀嘅啫喎。就係70幾歲啦。係啦，即係唔大唔細啦。咁同埋嗰陣時幫佢打咧，好似係麥高爾幫佢打噶嘛，佢單案。即係呢個中間佢好多即係審訊過程，我見到阿麥高爾都係幫佢噶嘛。係又有一個麥馬拉。麥蘭馬拉係啊。係啊，咁麥高爾都唔喺度啦。咁所以咧呢啲叫做叫猛人啦，即係我哋法律界嘅猛人啦。其實都好多案件好值得講嘅。麥高爾都係紐西蘭好似定澳洲？紐西蘭係嘛？麥高爾好似紐西蘭。又係勁人。係啦，咁好啦，咁呢個案件你見到而家講咗咁長啦，咁你可能真係攰得滯，你就分開睇啦，因為我哋都希望一次過將成個記錄咧就即係講清楚，咁啊唔好分開兩集，咁咪即係等你哋可以一氣呵成咁睇。咁但係咧中間咧有好多嘢咧，我哋都未講到咁多㗎啦。例如咧，即係我哋講嗰個嘅論文啦，即係呢個香港大學呢個論文啦，即係你要諗辦法咧，就自己去攞啦呢個。咁佢入邊咧有75封信嘅，有個簡略嘅75封信咧，就係呢個胡里達喺個監獄入邊咧，佢係寫咗俾佢啲親人啊、朋友啊，有75封信嘅。你睇到佢個心路歷程咧，一路咁變嘅。咁而呢一啲咁內幕、咁犀利嘅資料啦、咁深入嘅資料咧，除咗係當事人之外咧，冇人有嘅。咁所以呢個論文咧，佢最大嘅價值咧就係佢全部係第一手，佢仲訪問咗廉政公署入邊嘅人員㗎。又訪問咗檢控專員啊，各樣嘢咁，所以呢個論文其實好值得睇嘅。又訪問咗艾勤賢啊，係啊，訪問當然係艾勤賢啦。艾勤賢都 ICAC 有咩睇法啊？嚇，都如實報告咗喺度啊。係啊，咁好啦，咁啊入邊咧就有啲人名嘅。咁我哋頭先就成日都講話有個李生啦。咁我哋後來考慮下之後咧，即係都諗，不如我哋唔好俾大家估啦，因為都好多人姓李嘅，你哋硬係中意估嗰個就估嗰個，就費事搞到咁即係咁多猜測啦。係邊個嚟啊？嗰個？一個咧就係有兩個都姓李嘅，就咁啱。一個李海光就係一間銀行嘅董事總經理，一個咧就係李福兆，前聯交所主席。係啦，就係嗰單案咧就出咗蠱惑嘅，即係呢個李福兆嗰單案出咗蠱惑嘅，咁就3000幾萬嘅律師費入邊咧就有撥咗出嚟咧，就係做賄款咁樣，就令到單案咧就通融啊、疏通咁樣嘅。咁呢啲案件咧，香港其實就即係少之又少嘅，即係我哋有陣時聽見有某啲地區咁佢哋啲法官可以買通啊，檢控可以買通啊，咁香港呢度咧真係叫做比較少啦嚇，即係咁樣。咁所以胡里達案，咁我哋有咩嘢漏添啊？應該冇乜啦，不過咧就呢單案係訂立咗好多案例，好值得參考，係影響深遠嘅。首先咧，行政長官特赦嘅權力咧，都係唔受法庭嘅去監管或者限制啦。即係譬如呢單案咁，本來咧阿楊鐵樑法官話3年，建議3年，但係咧行政長官咧都係話1年，咁咧係冇乜嘢好講嘅呢樣嘢都。即係楊鐵樑話：你合作啊，你督晒啲人出嚟啊，判到刑啊就減你3年。咁啊法官即係港督嗰陣時港督就唔跟，就俾1年，即係咁樣。咁啊冇得搞嘅，冇得拗嘅。第二樣咧就係你貪污翻嚟嘅錢咧，就唔係淨係充公你啲錢喎。如果你呢啲錢咧走去做咗好多生意啊或者投資，成為咗更大嘅錢咧，佢充公嘅你係更大呢嚿錢嘅。有第三咧就係嗰個搜查令啦。以前搜查令就好廣泛，乜都寫噶嘛。咁自從呢件事之後咧，就會寫得好精準。我淨係搜查啲乜嘢嘢，避免咧我搜查令無效啊。即係其實廉政公署都 upgrade 咗自己啊，提升咗啊。仲有一樣咧，就澄清咗一樣嘢啦。即係廉政公署查案，一開頭查嘅案咧，可能係淨係貪污嘅啫。但係之後查嘅過程咧，衍生咗其他案件出嚟咧，廉政公署都有權選擇繼續就住呢啲衍生嘅案件調查嘅。係啦，咁所以咧，你都如果得閒咧睇翻廉政公署嘅網站，佢都有講呢單案件嘅。佢話即係呢個因為告啲高端嘅法律人士啦，所以喺呢個法律程序上面咧係改善咗好多嘅。咁好長啊，今日呢個節目嚇，咁希望大家都明白呢件事嘅來龍去脈啦。呢單案影響深遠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
拜。